浸大宗教與哲學系宗教與哲學院嘅第2場講座嘅。咁啊，我哋好榮幸可以請到關浩全博士咁嚟我哋去幫我哋去講一個 talk 係關於個叔本華嘅。咁關浩全博士其實唔使好多介紹㗎啦。咁有個更加出名嘅名白水。咁就中文大學哲學系博士，亦都係有名嘅三博士之一咁亦都係呢個好青年荼毒室嘅其中一個創始成員啦。咁好青年荼毒室亦都係而家香港非常之出名嘅哲學普及團體。我成日都覺得就係讀哲學嗰陣真係啲好似好書齋嘅嘢。咁但係我成日覺得好青年荼毒室好犀利嘅地方就係好入屋啊！即係能夠將一啲哲學解釋得非常之令到大家都好能夠明白，從而又能夠得到啟發。呢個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嚟，因為成個社會係好需要一啲養分啊，需要一啲咁樣嘅文化嘅氣氛，係可以令到哲學唔進一啲象牙塔嘅嘢，而係可以植根喺好多人嘅生命入邊咁講好似好老土咁但係呢個亦都係我覺得白水咁多年嚟嘅非常之重要嘅工作嚟。咁樣一路都好希望佢係可以過嚟浸大試下講個 talk 啦。咁嗰陣時我都喺度諗講咩好咧咁樣。咁後尾傾到就係講呢個叔本華，哲學家叔本華。咁個名就係講緊關於人生嘅苦難嘅。咁我嗰陣時喺度心諗白水一排經歷過啲乜嘢啊？係咪有啲咩人生唔順暢嘅地方？要講苦難咁樣。咁其實都唔係嘅，因為人生總係會充滿好多苦難。咁你小嘅苦難例如話而家就嚟成尾啦，大家有 midterm 有 final group project 俾人 free ride 咁樣苦難。大嘅可能係生老病死咁樣好嚴重嘅一啲嘢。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個苦難，即係苦難其實我哋人生入邊一啲走唔甩。但好多時候我哋有避而不談嘅嘢，即係中國人都係唔中意講啲嘢咁樣但係叔本華覺得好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對苦難係一個好深刻嘅反思咁就我哋喺將個時間交俾白水之前，咁我哋嘅系都有少少嘅心意，咁就想去交俾講者，咁作為係我哋嘅一個感謝嘅。感謝各位慷慨做我哋嘅背景。OK， 好，咁就事不宜遲啦，咁就俾啲掌聲今日嘅感謝。我去聽成我想教係啦，咁好多謝 Bill， 好多謝鍾哲系請我嚟啦，咁好多謝黃邦華教授啦，咁咧佢非常之有心嘅，即係佢落咗好多力去搞呢一個活動。咁而即係我哋亦都來回傾咗好耐到底即係原本我唔係想講呢個㗎原本，咁但係後尾就覺得好似呢個吸引啲。咁特別係我相信即係好多時啦，即係大家都話有好多苦難啦，呢幾年好多苦難啦，咁所以可能大家對呢個 topic 我覺得會比較有即係共鳴啦。咁時咧黃教授問我點解你對呢個 topic 有興趣？其實嗰下我窒咗，唔係好知點答㗎。即係因為係咪呢幾年先特別對苦難有感受咧？又唔係，我覺得即係有種感覺係好似自出娘胎之後都係苦難啊咁樣。咁而咧唔係講笑啊！啱啱呢句説話，自出娘胎就係苦難咧，呢句唔係我講㗎，係邊個講咧？係叔本華講㗎。當然佢唔係即係佢唔識中文，唔會話自出娘胎就係苦難啦。咁但係佢有類似嘅意思嘅。咁我哋今日所以就講下人生本痛苦，從叔本華嘅觀點看啦。咁我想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先，問咩咧？就係大家覺得人生係樂定苦 ？In general 咁得啦。OK， 咁覺得係快樂嘅舉手，唔係咁啊嘛？大佬兩個 ，OK， 可唔可以講下點解覺得係快樂嘅？
其實都簡單嘅，我覺得因為其實有屋企人同埋有朋友，即係咁樣大家一齊相處，跟住覺得好開心，就係樂咯，即係無論有咩苦難都係。即係我哋有啲好重要、好值得珍惜嘅關係啦，而且同佢哋嘅相處嗰個經驗係一啲好開心嘅嘢啦。咁係啊，其實即係喂，人哋都其他同學，即係其他同學或者朋友，你哋冇朋友㗎咩？你哋冇屋企人咩？有㗎嘛？點解咁咧？大家冇人舉手啦。陣間再問，啱啱我見你都好似話係開心嘅，有咩咁開心啊？我對比出嚟咯。對比，即係你同其他人對比。唔係，冇咁衰。冇咁衰。O K。痛苦固然有，但係好似嘅感受就係相比起快樂個程度高啲。O K，即係對比底下快樂係高啲嘅，點解嘅？你有啲痛苦完之後嗰個快樂，咁你咪嗰下就會好似有人咯，即係你又會無視翻。即係人生有痛苦，但係都有啲快樂嘅嘢啦。即係啱啱呢位同學好識講嘢，話嚟呢度聽我講嘢，咁就好快樂。但我覺得未必嘅，即係你聽完你可能痛苦㗎。好，咁啊好啦，再問下咁，覺得人生痛苦嘅舉手。哇，都好慘情喎。我估有啲就有一啲半半啦。可唔可以講點解你個痛苦啊？我覺得其實呢樣嘢係有啲 depends 自己嘅心態，即係有好多嘢想要，但係又要唔到。即係其實我擺出好矛盾觀點嘅，即係如果係痛苦一方面嘅，因為即係就算得到咗，都會想要更加多。你已經知道咗叔本華講咩啦？係咯，有類似。O.K. 死啦！遇到高手啊！死啦 ！O.K. 即係係啦，你比較擺叔本華啦，即係我哋有好多嘢想要，但係要唔到，咁所以係痛苦啦。咦？咁但係要唔要到呢啲好似好隨機嘅啫喎，好睇運嘅啫喎，咁咪唔會本痛苦咯？人生嗱，我哋陣間會去到講呢一點嘅，人生本來就痛苦，其實你唔係咁容易 argue 到㗎。你諗下。嗱，例如啱啱同學咁講啦，即係我哋人生有慾望，咁滿足到咪開心，滿足唔到咪痛苦咯。咁所以我諗亦都會點解會有朋友仔話啊，其實似乎人生嘅快樂有時稱過咧，可能多過痛苦啊。因為可能其實係有時我哋得唔到嘅某啲慾望嘅滿足，但我得到嘅多啲喎，咁我咪快樂多啲咯。咁所以好似苦定樂咧，其實好睇你係邊個人咯。你明唔明啊？如果你出世得好嘅，咁你咪滿足到多啲慾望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多啲條件去滿足慾望。咁如果你出世唔好嘅，好似我咁啦，咁你咪滿足唔到慾望咯。咁好似好嗱，所以好似講唔到人生本來就係痛苦。但我想講叔本華，我覺得佢勁個位就係話俾你聽，唔係啊。就算我當你生活得好好，本來都係痛苦㗎。咁啊，我哋所以陣間今日就會講呢一點啦。咁咧，但係咧。我想正式進入叔本華之前咧，即係啱啱就想即係睇下大家嘅想法啦。咁我見目測就係比較多人係覺得痛苦啲嘅。咁咧但係我想話一樣嘢俾大家知，就係首先從心理學嘅觀點，會唔會大家諗錯嘢？然後嗱，我哋講完心理學嘅觀點咧，我哋先慢慢進入去講叔本華嘅觀點。咁我想講咩咧？就係咧其實好得意嘅一個叫快樂水車嘅理論，即係嗱，你好多時覺得我哋人生可能痛苦。可能快樂，但係咧呢個同我哋一啲心理學嘅觀點咧有啲唔同啊。咩叫嗱？大家知唔知水車係咁碌，咁佢會不斷循環啊嘛？快樂水車都係一個比喻啦。其實係講緊我哋人嘅一個心理機制。OK， 我哋人嘅心理機制係點咧？就係咧，我哋其實咧會慢慢嗰種快樂嘅程度回復翻去一個正常嘅水平。即係個意思就係你遇到一啲好大鑊嘅事。好痛苦，你係當時嗰一刻短暫地你會好痛苦，但係過咗一定嘅時間咧，你又會回復翻去之前嘅水平，一個穩定正常嘅水平。你好開心都係，你可以想像下人生有啲咩情況好開心或者好痛苦。而例如你可以想像下，例如你中六合彩，你中六合彩，你覺得你可以快樂幾耐啊？你諗下，你試下認真諗，中六合彩快樂會唔會快樂一世啊？即係你明唔明我咩意思啊？即係你會唔會中完嗰次六合彩，跟住然後成世都好開心，日日都笑，起身就笑，哇！嗰日中咗600萬獨注啊！即係你應該唔會啊嘛！你獨注開心極，我俾你講真，咪幾個月
係咪？同樣道理，你如果受到啲好大嚴重嘅accident 啊，即係啲意外啦，咁當你可能冇一隻手，你梗係好唔開心、好唔開心、好唔開心啦。但其實慢慢你都回復翻去個正常水平啊。咁咧而甚至咧有啲研究做過就係話咧，錢好緊要啦，係咪？咁我成日走去即係之前上堂同啲同學講，我問佢哋：你覺得你每個月要幾多錢先夠？咁即係我之前係可能教中大啦，咁原來我問佢哋啲同學仔就我都大貪嘅，我覺得即係去到6、7萬先夠，或者8、9萬先夠。跟住即係我成日跟住我就話：喂，使唔使啊？即係同學仔要唔要咁大咬啊？咁但係咧其實好搞笑啊，係你大概到75,000蚊美金。即係乘8啦 ，OK， 唔知最我冇留意經濟，唔知有冇跌嗰啲啦。咁你當60萬，即係大概5萬蚊一個月到，你嘅快樂已經 OK 嘅，明唔明啊？即係再多咧，係你會快樂啲，但係嗰個增長唔係好高 ，OK。所以其實大家 M 同 M 呢個數都 OK 嘅。咁當然即係呢啲係一啲研究啦。咁咧所以咧，似乎佢話呢樣嘢俾我哋知啊，就係其實好似咧，從我哋嘅心理機制 ，OK。從我哋嘅呢一個主觀嘅感受去講，其實苦樂咧，好似某個上你嗱睇你點定義啊？你可以話係參半嘅。點解啊？就係因為我哋總係會根據呢個理論咧，我哋總係會翻去一個所謂正常嘅水平。所以咧，你以為人生會淨係痛苦、淨係快樂，其實好似都錯。咁而點解咧？咁樣就係咧，同我哋其實簡單嚟講，同演化有關。好多時嘅快樂痛苦喺我哋呢個演化嘅角度咧，其實配過嚟嘅啫。點解咧？就係點解令到你快樂啊？其實簡單嚟講，有時可以係一個 motivation 去驅動你做某啲嘢。痛苦都係啊，其實就係 motivate 你唔好做某啲嘢，避開某啲嘢。OK， 所以咧好多時其實就係講緊嗰種適應性。我哋要盡量適應到嗰個環境，所以先會演化到咁樣。我哋總係會回復翻嗰個正常水平。即係你諗下。如果唔係咧，我哋平日例如你遇到某啲事，你總係 keep 住好開心好 high 咧，其實係好黐線㗎。或者你 keep 住好 sad 都係好黐線㗎。你明唔明啊？咁例如咧，所以有啲例子啊，例如性都係㗎。即係例如性點解會有例如動物或者人啦會有高潮？其實呢個同促進我哋生育有關。最簡單咁講 ，OK。咁好啦，點解我同你講呢個咧？就係嗱，呢一個係從心理嘅機制，我哋主觀嘅感受去講苦樂，咁好似答咗你啦。人生係咪痛苦定快樂？答咗你啦，咪回復正常嘅水平咯，化學水車咯。所以冇啊，好難講噶。但係正常就係咁咯。我哋總係無論你幾快樂，慢慢又會褪翻去轉頭，變到正常咁。你幾痛苦，又褪翻前啲，又變翻正常咁。咁所以冇話痛苦定快樂添。如果從呢種角度去睇，但係咧，我正想攞呢一點嚟做一個 contrast。就係同叔本華做個對比，我覺得叔本華講嘅 point 就係話俾你知咧，你依家只係留意緊你主觀嘅感受，你感覺到啲咩，你 feel 到啲咩，但係你冇認真睇過快樂痛苦係啲咩嚟，佢點嚟咧？佢嗰個出現嘅機制啊，嗰種活動嘅方式係點？如果你認真睇，佢就話人生本來就係痛苦嘅 ，OK？ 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會。好啦，就會再講落去，就係講啦，從叔本華嘅觀點睇，咁點解佢會覺得人生本來係痛苦咧？所以其實佢直情係話你知，如果我哋洞悉咗人生嘅真相，洞悉咗我哋人係啲咩，你就會知道，其實就算你主觀地好似有時感覺到啲快樂咧，你嘅真正其實你睇清楚快樂痛苦嘅機制。你就會知道其實人生本來就係痛苦。咁我哋就會講下呢點啦，講下點解咧？點解人生本來就係痛苦咧？咁首先要理解咩叫人。咁好多時咧，我覺得甚至唔止哲學家，但係好多哲學家有時都會抱呢個觀點啦，唔係所有，但係有一啲嘅哲學家會係咁。例如就係咩咧？就係我哋咩叫人？就係我哋係一啲有意識、有理性嘅動物。OK， 有時佢哋唔會用動物添，或者存在啦。咩叫有意識、有理性嘅動物啊？例如你而家意識到我講緊嘢，你意識到唔同嘅事物 ，OK？ 我哋有意識嘅，我哋會有一啲嘅所謂嘅意識活動。而咧好多時呢種意識活動，你再睇落去就係好透明清晰嘅。你意識緊某樣嘢，呢個成個意識活動
你係可以觀察翻睇翻你意識緊啲咩，你有咩意識 ？OK， 你甚至可以意識自己啊！我哋會叫呢種做自我意識 （self-consciousness） 啦。我意識嘅對象就係我自己啦，所以我既係意識嘅嗰個活動者啦，亦都係被意識嘅對象啦。呢個叫 self-consciousness 自我意識啦。而呢個活動咧，所以咧好透明嘅，我可以睇到、觀察到，我甚至咧好自主㗎，我可以控制㗎。OK， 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呢個咧會代表我，呢個咪代表我咯，人最重要嘅呢一部分咯。OK， 咁所以有啲哲學家會即係從呢一點出發去研究哲學、研究人、理解人係啲咩。但係咧，我覺得叔本華其實幾突破啊，幾突破或者佢幾有啲位幾有趣就係佢話你知呢個唔係呢部分並不是最代表人。哲學家好多哲學家你哋一直搞錯，而邊部分咧？佢反而話人係啲咩咧？佢話人係一啲意志嘅動物，而意志呢樣嘢正正就唔係我哋理性或者意識嗰部分，佢正正調翻轉係非理性、非意識嘅嗰部分。咩意思咧？其實意志其實好多時咧代表住嘅係我哋一啲所謂盲目嘅本能、慾望，而嗰啲慾望啦、本能嘅出現咧，你冇得控制㗎。OK， 你唔知幾時出現㗎，無啦就係出現，而嗰部分唔到你控制，你可以留意到佢出現，但係佢點樣出現、點解出現係點樣嘅咧？佢會話呢部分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到，所以佢話呢部分其實先最代表人啊。點解咧？你就點會啊？唔係話好明顯係意識嗰部分先最代表人啦。意識嘅活動唔係好明顯、好清楚透明又可以控制，咁呢個咪我咯？唔係好明顯咩？咁咧，但係佢就話唔係㗎。你試下認真啲觀察啊！你認真啲觀察，你就會發現其實意志嗰部分先係最代表人。咁咧，佢就話例如你試下即係我哋要點樣觀察？就係自我意識啦。你意識下自己，你意識下自己，然後你留意下你意識到啲乜。佢話咧嗱，你諗下咧喺呢個過程中，意識係咩咧？意識就係個 knower 認識者。你去意識就係俾你去睇到唔同嘅意識到唔同嘢啊嘛，所以佢係個 knower 去做認知嘅，佢做認識嘅。但係咁我要認識啲咩咧？你諗下你內在觀察自己，你會留意到啲咩咧？你會留意到嘅就係好多唔同嘅意志慾望不斷湧現。例如你呢一刻都可能有㗎，你一刻哇到底一條友講咩啊？佢真係好煩喎，又意識又非意識唔知噏乜咁啊！你可能有好多慾望，你想起身打我 ，OK？ 你可能係起身，我依家就立架撐㗎啦。咁呢個係你觀察嗱，你意識到呢一點就係用你嘅意識啦。你意識到嘅呢個叫被認知到嘅嘢啦，叫 known 啦，就係你嘅慾望意志。而咧，所以你見到喺呢個活動嘅，即係你可以話分析入面啦，你睇到啲咩咧？其實意識做個比喻，好似對眼㗎，你可以睇到唔同嘢，所以你意識到唔同嘢，你甚至可以意識到自己添。但係真正你呢個人邊個喺度活動緊啊？其實係你啲意志，唔同嘅意志，你唔同嘅慾望、唔同嘅本能喺度不斷活動緊，先驅使到你做唔同嘅嘢。所以意識即係隻眼俾你留意到你想做啲咩，你想要啲乜。但係真正喐嘅嗰個真正嘅活動者係個意志。咁咧所以咧佢就會話咧，甚至佢即係再有一啲詳細啲嘅講法啦，就係、甚至其實我哋有好多嘅想法，好似純粹我哋意識控制，唔係佢覺得佢有啲詳細嘅分析就係其實係受意志影響驅動。所以咧好有趣地咧。佢想講嘅嗰 part，因為呢個牽涉好多叔本華嘅即係形上學啊，或者佢其他理論唔能夠詳細講啦。但係好有趣就係，所以佢某啲位咧好反佢當時嘅哲學傳統啊。因為佢當時嘅哲學傳統就係有一啲哲學家會比較同意就係意識啦、理性先代表人。但佢話你知唔係啊？呢個你一直搞錯啦，你班哲學家。而所以咧，佢就話，而咧得意嘅就係今日希望提到嘅就係尼采咧，其實繼承咗呢一部分㗎。佢都講意志。佢都講，佢覺得就係我哋真正要理解人，唔係理解嗰啲咩理性嘅活動啊、意識嘅活動，唔係呢啲啊，係你睇唔到嗰啲啊，喺底嗰陣嗰啲啊，咁就係意志啦。咁好啦，咁咧意志係啲咩咧？即係啱啱講過同慾望啦、同本能有關。咁好啦，依家嗱，既然我哋人係簡單嚟講，所以人就係咩啊？意志嘅動物、慾望嘅動物。而好啦，
咁慾望係咩咧？本身好似點解你話人生本來係苦啊？慾望啫嘛，咁有慾望好正常啊，動物有慾望，咁人有慾望，係。而咧，但係咧，慾望本身係咩性質？好似我哋講 neutral 咯，咁有慾望咪滿足咯？唔係，我哋會好似覺得就係咁滿足唔到先痛苦咯？唔係，點解咧？就係、你認真啲觀察咩叫慾望，認真啲理解咩叫慾望。嗱，其實好早之前甚至柏拉圖都講過啊，就係、其實乜你幾時會慾望一啲嘢？就係、你缺乏一啲嘢，你唔缺乏嗰啲嘢咧，你係唔會慾望佢。例如舉個例子，你想健康啲，點解你想健康啲啊？你唔健康啊嘛，即係你好健康，即係健康到你幾乎無可挑剔，體能100，跟住所有嘅100，你做咩要健康啲啫？你明唔明我意思啊？點解你想要錢啊？因為你窮啊嘛。即係如果你唔窮，你係李嘉誠，我走去同李嘉誠講，喂，我不如我俾100蚊你啦。李嘉誠應該會笑噶嘛，即係做咩啫你？俾咩我啫？我俾翻你就真啦，呢啲散紙都唔止啦。因為佢唔缺啊，佢唔欠缺呢樣嘢，所以慾望係一種缺乏啦。而我哋再觀察呢種缺乏，你試下認真啲諗啦，唔係慾望未被滿足先會帶來痛苦。慾望本來就係痛苦嘅。嗱，啱啱講過慾望係一種缺乏啊嘛。而你再諗下咧，當你有慾望嘅時候，我哋具體啲攞啲例子去講啊。例如當你想去洗手間，你有個去洗手間嘅慾望，你想去洗手間呢個慾望本身就係痛苦嘅。如果你唔明 OK， 你試下諗下你餓係一個慾望，我想食嘢啦，我慾望嘅對象就係食物啦，餓應該唔舒服噶嘛？明唔明我意思啊？呢種缺乏你缺乏咗咩？食物啦，你想去洗手間，你缺乏咗啲咩？一個解決啦。而呢種缺乏本來就唔舒服，本來就痛苦噶。即係你試下認真啲諗，你好少嗱，除非即係我諗好少人會覺得唔係啊，我飲料嗰陣時我覺得好舒服嘅喎，即係應該唔會啩？會就係可能有啲問題啦，我唔肯定啊。即係或者你我好中意餓嗰種感覺好正，我就係中意餓，我唔中意食嘢啊。餓嗰下咧係我人生最開心嘅，即係唔會飲啊嘛，你明唔明啊？或者你試下再諗呢啲嗱，呢啲好生物本能嘅例子，甚至你其他，你好希望你成功，你而家未成功呢一刻，你嗰個等待，你嗰個期待係痛苦㗎，明唔明啊？所以其實慾望本身唔係中性嘅，慾望本來就痛苦。OK， 應該冇人有異議啦呢一點，即係唔係喎？真係好正喎！我急尿真係好開心喎！即係咁。你都會有第二啲痛苦，我只能夠講。好啊，咁如果係咁，好啊，我哋即係嗱理解咗人係意志嘅動物，慾望嘅動物，而慾望本來係痛苦。咁好啦，咁快樂咧？啱啱講過，人生有快樂嘅喎。咁如果我啲慾望滿足到，咪快樂咯？蘇格蘭話係，你嗰下可能你真係 feel 到你開心嘅 ，OK， 俾你開心。但係話 OK， 你再認真啲諗下。你再認真啲諗下呢個開心係咩嚟嘅？佢就話咧，其實如果你知咧，你就會發現佢哋人生本來就係痛苦啊。點解咧？就係咧嗱，好啦，首先慾望係我哋人生基調啦。我哋有無窮無盡嘅慾望，即係你唔會今日滿足咗今日去廁所嘅慾望，聽日唔使去嘅。你唔會滿足咗今日食飯嘅慾望，聽日唔使食飯嘅。咁因為我哋除咗一啲可能大家會覺得咁生物本能嘅慾望，我哋仲有好多其他所謂可能大家會覺得高階啲嘅慾望啦。但係點都好，我哋係充滿住唔同嘅慾望，不斷需要被滿足。呢個係我哋點樣理解人 ？OK， 好啊。而家好啦，你諗真啲，你幾時會快樂？就係你嘅慾望被滿足先會快樂。所以換言之，如果你對某件事冇慾望的話，就算俾你滿足咗，你唔會快樂嘅。明唔明個意思啊？你諗下，就用翻錢嘅例子啊。你同李嘉誠講我俾錢你咧，佢唔會開心㗎。起碼如果你俾100蚊，佢一定唔會開心啦。佢應該大貪啲啦。咁但係俾100蚊佢唔會開心，因為佢對100蚊冇慾望㗎。所以有啲嘢係咁㗎。你如果食飽咗，我再俾你咧，我再俾好好食你平日好中意食嘅嘢你食，你唔會再想食㗎，因為你個慾望滿足咗啦，你冇慾望啊。所以你會見到幾時獲得快樂，一定要黐住慾望。
有慾望滿足到嘅慾望，我哋先會快樂。冇慾望的話，我俾你都冇意思嘅。OK， 好啦，咁如果係咁咧，咁就佢叔本華就話，咁就大鑊啦。點解咧？其實呢個意思係乜嘢啊？就係話，其實個意思就係咧，如果係咁咧，樂係預設咗苦啊。點解啊？慾望本來就係痛苦啊嘛，所以其實你要有慾，要有快樂，其實你預設咗本身我哋要有慾望先。OK， 所以快樂係啲咩嚟㗎？其實佢話，蘇本華話：你試下認真啲觀察啊，其實快樂不外乎只係痛苦嘅消除咋，就係你有一個慾望，而呢個慾望本來就痛苦㗎，滿足唔到就當然更加痛苦啦。點解你快樂啊？就係因為你滿足到個慾望，而你所以只係短暫地消除咗你原本有嘅不滿足，原本有嘅欠缺，短暫地消除咗，呢個就係快樂。OK， 而調翻轉痛苦唔係咁嘅喎，唔對稱嘅喎，苦同樂。點解咧？就係樂係預設咗苦，但係苦唔需要預設樂㗎。即係慾望嘅存在並不需要本身有樣嘢叫快樂。我否定佢，我先獲得痛苦，唔係咁啦。佢本身可以 stand alone 㗎，佢本身人就係慾望，有慾望嘅存在咯。而所以人就可以痛苦㗎啦，已經夠你痛苦㗎啦。你有慾望滿足唔到，但係快樂就唔係咯。快樂調翻轉，你想要快樂啊？首先唔該你有慾望先啦。如果有慾望，咁你就痛苦咯。咁好啊，咁俾你滿足到個快樂，咁點啊？咁你咪短暫地消除咗你原本嘅痛苦咯。所以佢就會話咧，其實你喺呢一點咧就睇到人生係注定悲觀㗎，苦係先於樂㗎 ，OK， 唔係調翻轉樂係先於苦，係苦係先於樂㗎。所以呢個係我哋人生嘅基調。咁當然啦，未完全去到解釋晒點解我哋人生本來就痛苦，陣間個 picture 係再痛苦啲嘅，大家可以放心。但係即係依家呢一刻，我估你哋都已經感受到係痛苦啲啦。即係點解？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喺理解我哋人。如果我哋人係一種慾望嘅生物，而如果人係咁的話咧，咁你會見到其實點解苦係嗰個基調，或者苦係優先啲 ，OK， 比起快樂，咁你已經理解到啦。咁咧好啦，再問啦，即係嗱呢個就唔係叔本華嘅，但係你可以即係我就再加入去，你可以再諗下，甚至咧我哋唔係淨係講緊佢嗰種先後嘅次序啦，我哋講下嗰個深刻嘅程度啊，即係快樂同痛苦嘅 intensity。我問下你哋啊。你哋覺得快樂深刻啲定痛苦深刻啲啊？即係你想像啦，公平啲啦，當然唔嚴謹啊呢個問題，但係你回想翻你最快樂同埋最痛苦嘅回憶 ，OK， 好似好慘咁大家，即係嚟我個 talk 要俾我虐待。好啦，最快樂同最痛苦嘅回憶，然後你諗下邊個深刻啲 ？OK， 好啊，問下大家。快樂深刻啲嘅舉手，都有 ，OK， 都有。痛苦深刻啲嘅舉手，唉，好慘。但係唔關事，點解咧？係因為都係生物啦，即係冇計啦，即係黃教授點解快樂大啲嘅？記住啲咪開心啲咯。OK， 記住要訓練啦呢啲，即係嗱你見到所以點解教授啊就係有訓練，係啦，可能即係可能得嘅，我覺得呢個即係有可能透過後天嘅一啲嘅訓練咧，可能真係可以改變到。但係呢個又係同我哋演化有關，即係其實好多時我哋好多人都會覺得痛苦係深刻啲嘅，所以又係唔對稱嘅喺嗰個 intensity。個深刻嘅程度入面咧係唔對稱嘅，而點解係咁咧？點解快樂即係冇咁深刻？點解痛苦深刻啲咧？係咪因為痛苦我哋經歷嗰啲嘢衰啲咧？唔係啊，呢個又係同演化有關咯。簡單嚟講就係迴避痛苦咯。如果你可以比較記住啲好深刻嘅痛苦，可以幫到你將來求生嘅機會提升。你嗰次咁痛苦，舐個嘢，你唔敢再嚟多次咯。所以要記住，即係咁當然啦，你可以見到痛苦有好處啊，其實即係佢唔係完全得壞處啊。即係你諗下，如果最簡單嘅道理，如果你掂到啲熱嘢你唔識縮咧，你唔痛咧，你咪下下掂落去咯。咁你咪辣穿你隻手，明唔明啊？即係你識縮係好事嚟㗎，你唔識縮你就真係你好快過身㗎啦。即係你識縮就起碼都有啲時候先過身 ，OK？
所以同埋即係亦都會刺激個大腦構成一啲相關記憶情緒，咁所以會深刻啲嘅。反而即係你可以照個，即係你可以用 MRI 就照個腦咧，就會有啲咁樣嘅即係展示。咁反而快樂就唔會啦。咁所以你見到甚至苦唔係先於樂，苦係大於樂。OK， 咁given呢兩點啊，係啦，given呢兩點。係啦，咁咧第二點未完全構成我哋人生終極痛苦，即係嗰種人生本痛苦嘅 picture 個圖像嘅，配合埋呢點先夠嘅。好啦，先講結論先，就係咧喺對於叔本華嚟講，你應該聽過㗎啦呢個講法。人生好似係個鐘擺 ，OK？ 點樣咧？咩叫鐘擺？鐘擺就發嚟發去啦，咁其實發嚟發去都係兩邊嘅啫。邊兩邊咧？痛苦同埋悶。所以佢就話人生就係本痛苦，呢個係佢覺得人生嘅 picture。咁當然佢唔係亂笠啦，佢有 argument 啦。咁我哋啱啱其實主要講咗苦呢一邊啦。人生基調係慾望，慾望本來苦，滿足唔到苦，而就算俾你快樂都係短暫地，之後又翻去痛苦。你只係快樂，只係短暫地幫你消除咗你嗰種唔舒服、唔開心。之後又翻去痛苦，講咗苦呢一邊，咁悶咧？悶呢一邊咧就係咧其實咧佢有一個叫做 will to life 生存意志啦，或者可以有第二啲嘅譯法啦。咁其實咩嚟嘅咧？好得意嘅，有啲學者嘅解釋就係話咧，呢個係一個第二序 second order 嘅意志。咩嚟㗎 ？second order 嘅慾望啦，你可以話咩嚟㗎？嗱。第一序嗰啲 first order 嘅好易理解嘅，就係例如啱啱講嘅飲啊、食啊嗰啲就係 first order。我想飲嘢，我有飲嘢嘅慾望，呢個係第一序。我對慾望嘅對象就係嘢飲啦 ，OK？ 食嘢慾望嘅對象係食嘢啦 ，OK？ 咁咧，但係第二序嘅慾望係咩嚟嘅咧？就係呢個慾望就係慾望，所以點解叫第二序？咁咧就係簡單嚟講，就係我哋有一個意欲會想去繼續意欲。我哋想 keep 住有唔同嘅意欲 ，OK？ 所以咧呢個叫第二序嘅慾望啦。咁亦都同我哋即係人就係一種咁樣嘅生物啦。我哋想不斷有慾望。而咧如果係咁的話咧，咁就大鑊啦。點解咧？就係咧，因為咧，如果我哋人係一種咁嘅生物，總係想 keep 住慾望，總係想 keep 住慾望。而如果會出現一個好得意嘅，你可以話一個 paradox， 一個矛盾或者一個好奇怪嘅情況就係。一旦咧，我哋如果想食嘢，食到啦；想去洗手間去到啦；想瞓覺瞓到啦。咁會點咧？就係我哋第一序嘅慾望滿足咗，但係我哋想要不斷有慾望嗰個慾望咧就滿足唔到啦。因為你嘅想要慾望唔同嘅慾望，就係嗱，你諗下第一序嘅慾望就係例如我想要食、想要瞓啦。第二序慾望想慾望啲咩啊？佢就慾望本身啊嘛。我就係簡單嚟講，個意思就係希望我不斷可以有唔同嘅慾望 ，keep 住有唔同嘅慾望。所以如果我第一序嘅慾望被滿足咗咧，我第二序嘅慾望就滿足唔到啦。OK， 而會出現一個咩情況咧？就我冇得對象啦，所以我好悶啊。嗱，用呢幅圖會簡單啲啊。你當用食慾為例 ，OK？ 食慾嘅話就係你想象第一序，如果第一序就係有食慾啦 ，OK？咁有食慾就係想食嘢啦 ，OK？ 好啦，咁咧如果佢唔能夠被滿足，我食唔到啊！依家坐咗喺度聽嗰個唔知咩人講嘢，都6點啦，差唔多我約咗人噶嘛，咁你食唔到啦，唔滿足。但係咧，去到第二序嘅意志，你反而滿足喎。點解啊？第二序意志或者第二序嘅慾望，佢慾望啲咩啊？就係第一序咯。我想 keep 住有唔同慾望啊嘛，呢個慾望。我呢個嘅慾望啲咩啊？就係慾望佢咯。OK， 慾望本身第一序慾望，所以我呢個慾望唔被滿足，sorry，呢個慾望唔被滿足，呢個就會滿足。我 keep 住仲慾望緊，但係咧好 paradoxical 地，如果咧我食到嘢啦，第一序慾望，咁會點咧？呢一個就冇咗對象啦，因為我嘅慾望被解決，食慾被解決啦。佢就會反而變得唔滿足，而得呢兩個情況嘅啫。OK， 人生得呢兩個情況嘅啫。OK，
冇一個情況係兩者都一齊滿足。OK， 冇。咁咧會點咧？就係咧，所以叔本華先會話咧，人生就好似一個鐘擺，因為假如唔滿足 ，OK， 如果係呢個情況，痛苦啦，滿足唔到嘛，係咪？如果係呢個情況，你唔會痛苦，因為你想要嘅要到，但係你會悶，你會好沉悶，唔知有咩好做。即係有冇可能講翻啲我哋生活嘅經驗就係咧，有時人係咁噶嘛。你想象下你啱啱講過啦，有慾望我哋先會有快樂嘅。我追求咗唔同嘅嘢，我先開心咁樣。咁咧，但係當你追求到晒啦，咁我點人就係咁煩㗎？即係咧，例如有好多時候有啲電視劇或者電影，好中意講一啲所謂中年危機㗎嘛。而中年危機有時即係特別係現代社會，就係我想要嘅嘢都要到咯。OK， 咁點啊 ？What next？ 唔知啊，因為我結婚生仔買樓，跟住住買車，跟住做一個高嘅職位，我搞掂晒咯，死咯！我得30歲喎，咁點算啊？我做到晒咯，咁之後咧有咩好做啊？唔知啊。而你諗住，跟住你就會覺得呢啲人曬命啦。唔係，叔本華可以解釋俾你聽，佢冇曬命嘅，因為佢喺呢邊。你喺呢邊啫 ，OK？ 你喺呢邊就覺得人哋曬命，人哋有另一種痛苦就係，我唔知做咩好啊！即係甚至唔使講到咁宏大成個人生 project 㗎。有時就係你甚至一個即係你可以話 micro 啲，淨係你今日可能你食完 tea，跟住然後讀完書做咗你要做嘅 task， 冇嘢好做，唉，跟住 mon center 我都玩晒啦，咁仲有咩好做？咁你都好悶㗎，因為你作為一種有第二序意志嘅生物，你呢一方面唔滿足啊 ，OK？ 而所以咧，我覺得啊，即係通常一般解呢一個會解得比較常識啲啊。咁但係我覺得哲學唔係咁啊，起碼叔本華嘅哲學唔係咁。咁我就引咗一啲哲學家嘅解法啊。咁如果你哋有興趣想知，就係我都幾中意嘅哲學家叫 Bernard Rogers嘅解讀嚟嘅呢個，咁anyway， 咁所以咧，佢嘅結論就係咁啊，人生本來就係痛苦咯，要麼你就係痛苦啦，要麼你就悶啦，個結論係咁得出嘅 ，OK， 呢個係佢嘅結論。咁咧，我哋仲有唔係，suppose 可以講到6:30，好啊。不過你隨便好啊，係咯，即係因為嗱，講真，如果我講到呢度跟住停，就好似未免太過唔人道啊嘛呢件事。即係我見大家越聽跟住然後個樣子係越嚟越痛苦嘅啫。即係諗下最痛苦係我最痛苦嗱，因為咧即係呢個題外話，即係都唔係完全題外話。你諗下痛苦嘅位喺邊咧？就係、如果你痛苦你唔知咧，你冇咁痛苦㗎。但係咧，如果你痛苦咧，你又要知咧，呢個係痛苦啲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痛苦，我唔知咁我咪傻下傻下咁咯。但係我知咧，咁就大鑊啊！你明唔明？咁點算啊？我而家知道自己好大鑊啦，咁點啊？冇計喎，咁就再死啲啊！咁我又冇咁賤格嘅，即係我哋都即係搞教育嘅佛心嘅，咁所以就會講啲解讀啦。咁講多少少叔本華先，咁所以你見到點解佢會咁強調人生嗰種痛苦？人生本來痛苦就係你所以翻返去咧，一開始我話，如果你只係從心理機制，只係從你主觀感受去講，你可能呢一刻感受到快樂，咁係，但係佢話你冇認真深入地了解個人係啲咩，人存在嗰種方式點樣存在，人嘅慾望嗰種活動嘅機制係點？如果你深入啲睇，就會得出佢嘅結論。所以佢係由呢一點出發。去講人生本來係痛苦嘅 ，OK， 而嗰種痛苦就係來回於鐘擺啦 ，OK， 一係苦，一係悶，呢個就係我哋人生。好啦，咁咧，所以咧，佢嘅哲學係同佢人生一樣都係好悲嘅 ，OK， 咁啊冇乜時間唔講佢生平，但係佢嘅人生都好悲下嘅，即係既生瑜何生亮咁啊！即係佢當年咧，佢即係講少少就係佢當年咧，有同期有一個勁敵啦。嗰個勁敵咧叫黑格爾 ，OK， 咁係冇人理佢嘅，即係冇人理叔本華，個個都係去理黑格爾。咁 anyway 就係咁啊。咁啊所以講少少咧，咁佢有啲方法去即係解決嘅。你可以話咁依家人生咁啊，咁點啊？咁藝術就係一個出路咯。咁而
可以即係呢個牽涉到藝術哲學啦。咁但係講少少就係例如希臘悲劇，好多哲學家都好着重希臘悲劇嘅。而點解咧？個個嘅解讀都唔同。呢個牽涉到佢哋點樣理解希臘悲劇，都甚至希臘悲劇點樣擺喺佢哋自己哲學嘅位置啊。咁而咧叔本華咧，佢覺得首先悲劇好緊要，第一個位，佢講咗真理俾你聽。佢講咗真理俾你聽係啲咩咧？就係、人生嘅痛苦咯。希臘悲劇 show 俾你睇嘅就係人生嘅痛苦咯。所以佢會覺得第一樣好緊要嘅位就係佢透顯緊真理、人生嘅實相俾你睇啊。咁所以你見到當然你未必真係睇過希臘悲劇，但係你可能聽過啲古仔，你都會知，即係你當啦，用你一般嘅理解就係好悲，即係例如伊底帕斯王咁。如果大家知個故仔就係佢弒父娶母啦，總之 turn out 就係而佢蒙在一大片嘅鼓裏，跟住最尾發現咗佢原來唔小心，真係唔小心嘅。不過有啲人會 argue佢係有啲責任啦，即係佢唔小心殺咗自己親生阿爸，娶咗自己親生阿媽，夠慘啦。OK， 咁就係而佢其實甚至有啲人覺得佢係抱住啲好嘅慾望意願去做呢啲事㗎。OK， 佢即係例如點解殺咗自己阿爸，或者點解娶咗自己阿媽，咁係有啲古仔嘅。咁所以其實簡單嚟講就係悲劇嘅角色就係透顯住佢哋嘅慾望嘅失落啦，或者嗰種求不得啦，種種嘅挫敗啦。所以呢個就係悲劇嘅好處。而悲劇第二個好處係咩咧？就係佢有種藝術嘅效果。當你睇完呢啲悲劇咁悲嘅時候，你會點咧？就係咧，你會 quit 咯。就係既然人生咁悲，我哋應該要放棄意欲咯。我唔想再追求，即係佢有一種咁樣嘅藝術效果。所以咧，你可以話呢個係藝術嘅力量帶領到我哋，推動到我哋可以脫離慾望。當你脫離到，你就可以脫離呢種輪迴啊。其實個意思就係咁啊。咁呢個係叔本華簡單地講，佢覺得第二個即係嘅希臘悲劇其中一個幫到佢嘅地方。咁佢仲有其他嘅即係解脫嘅方法嘅。所以啱啱我講過啦，佢 call 過呢句嘢，咁一位劇作家卡爾德隆嘅講法，咁咧就係、是、簡單嚟講就係人最大嘅罪過就係出生。OK， 咁咧好啦，咁未完嘅，即係陣間就會講下，即係亦都可能大家可以傾下啦，即係咁點咧？喂，即係而家叔本華講到咁悲，咁有冇出路咧？有嘅，咁咧我唔知如果大家能夠睇過尼采啦，點解我用悲劇咧？就係例如悲劇的誕生，悲劇的誕生咧，尼采好得意，佢都 exactly call 過類似嘅講法。佢就話，總之簡單嚟講有個古仔嘅，就係咧講呢個酒神有一個隨從啦，或者一個 friend companion 啦，去亦師亦友。咁有一個好有一隻半人半羊嘅你可以話嘅怪物，亦都係一個智者。咁咧叫 Simonides。咁咧有一日咧就俾希臘嘅一個王捉到。咁咧然後個王就見佢，喂，你咁有智慧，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一啲即係世間嘅真相啊？咁樣。跟住佢就你唔好啦，唔好問啦。佢問係人生最美好嘅事係咩？咁跟住佢就話唔好啦，你唔好問啦，唔好問啦，冇意思啊，唔好問啦。跟住咁最尾糾纏一陣啊，跟住最尾佢答咗佢話人生最好嘅事咧，你做唔到㗎。第二好嘅事你可以做，人生最好嘅事就係冇出世，從來冇出世，呢個人生最好嘅事。不過人生第二好嘅事你可以做喎，就係你而家去死。OK， 咁係悲到癲嘅呢個古仔。咁咧呢個係尼采喺悲劇的誕生度 call， 好似我覺得同呢句説話，但係咧好有趣地，尼采同佢係完全唔同嘅。佢哋你可以話可能個出發點好相近，但係最終個結論完全唔同。咁我陣間即係咁當然即係今日個 talk 咁短啊講唔晒啦，但係陣間想講多少少。咁我覺得所以講下幾種方向啦，即係有咩出路咧咁樣。嗱，其中一種我覺得就係消極嘅方向啦。我覺得例如就係反生育咯，即係人生咁慘咪唔好生仔咯。簡單嚟講，即係唔好生仔就唔係一個好 practical。今日考慮好多 practical 嘅原因，即係經濟啊，成個世界嘅局況啊，所有嘢，跟住就唔想生。咁呢個係從呢個人生本質去講。OK， 如果人生本身係咁，冇生，
就係咁。即係咁有一個咁當然啦，反生育主義就係即係哲學其中一個學術嘅流派啦。咁佢哋嘅 argument 就唔同啲嘅，甚至嗰個關心嘅出發點都唔同啲。咁但係我覺得叔本華嘅講法可能都可以去即係引領到佢呢一點啊。咁你會見到，所以就用苦樂嚟衡量人生啦。如果人生本質地就係咁痛苦，咁可能真係唔值得去出世。咁但係現有嘅人，佢可能未必反對嘅，即係你都唔小心出世咗，咁冇計啦。即係咁你可能可以做其他嘢彌補下，你可能可以即係睇下點樣解脫或者咩都好。咁所以佢未必一定反對現有嘅。咁但係最好就冇出世。咁嗱就係啱啱嗰種講法啦，即係叔本華都應該同意嘅。人生最大嘅罪過 ，OK， 咁呢個即係好快咁講下呢個其中一個方向啦。咁但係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唔一定係咁啊。即係嗱，仲有啲方向就係佛家。其實叔本華參考好多佛家，佢係其中一個我估算係早期啲有睇佛學嘅人啦。咁你好明顯大家都知佛學有啲類似嘅想法，咁但係其實佢哋唔係咁悲㗎。即係佛學好明顯講涅槃、講離苦得樂 ，OK， 咁好明顯佢就唔係咁悲。咁講少少就係其實佛學好明顯有一啲相類近嘅想法，即係有啲解讀底下，原始佛教都會覺得其實人生本質係苦，不過嗰種本質係苦唔係好似叔本華咁講咯。即係當然佢都會同意我哋人有慾望，咁但係佢會再拉埋無常嚟講啦。因為如果人生係無常嘅話，你嘅慾望係無常，你慾望啲乜嘢隨時會變。然後你慾望嘅對象又會變，你冇辦法 guarantee 到你會快樂㗎。甚至就係你可能會有某一啲嘅 attachment 啦，我哋有某啲嘅執着啦，又係痛苦。而呢樣嘢又好無常，因為就係你可能接受唔到人生咁無常，你總係 expect 人生應該要恆定啲、穩定啲。我想要呢樣嘢，點解居然會冇？你未接受到呢個世界就係咁啊！咁但係佛家好有趣地就我覺得想法類似，但係結論好唔同咯。就係人生係無常即苦啊！佢哋甚至話，但係無常即苦，佢好強調，即係佛家好強調嘅係咩咧？智慧。我哋未擁有一個正見，擁有一個智慧去回應呢種苦難啫。如果你有嘅話，我哋可以面對到，我哋可以做到離苦得樂。咁所以你見到佛家即係例如佢講苦集滅道。苦就係我哋嘅痛苦啦，我哋人生有好多唔同嘅痛苦，集就係個原因，點解我哋有痛苦咧？滅就係嗱呢兩點好緊要，就係佢話俾你知，我哋可以消滅咗啲痛苦㗎，我哋可以有一個 ideal stage 㗎，有道就得㗎，有方法，有一個理想嘅途徑。咁所以你見到呢個係佢成個嗰個進程佛家，而佢話俾你知，我哋係搞得掂㗎，有得搞㗎，唔係好似叔本華咁悲嘅。所以個起點可能有相類近嘅地方，咁但係佛家即係你可以話中性啲啦，即係呢個未必係好積極，我哋要同個苦難對抗，唔係咁。但係佢起碼中性啲，就係佢話俾你知，我哋可以喺呢一種痛苦嘅輪迴度解脫嗰度。咁所以我覺得唔係咁悲啦，即係我想話翻俾大家知，即係我唔想俾大家覺得，唉，寫叔本華真係好啱，點算？即係唔係咁啦。OK， 咁呢個我係想講最多嘅，就係。應該話係叔本華嘅批判嘅繼承者，佢好有趣地，佢其實好欣賞叔本華嘅哲學嘅，特別係佢嘅意志哲學，即係我就話部分地佢係繼承咗，甚至嗰種當然嗰種即係哲學家永遠嘅繼承都唔會係即係完全全盤接收啦，係即係有啲人會覺得係批判地繼承啦，即係佢既有佢接受嘅地方，但係亦都會有啲佢自己嘅發展，自己唔同意，然後生出咗一啲新嘅哲學理論，有啲人就會咁樣讀尼采，覺得讀尼采要讀叔本華，就因為佢哋例如喺意志哲學啦，喺啱啱講嘅慾望痛苦嗰度啦，其實係有啲繼承嘅地方㗎。但係咧，我覺得佢如果佢會 comment 叔本華，佢會點 comment 咧？就係佢可以同意人生係痛苦啊，但係咧佢就話痛苦唔一定淨係得負面㗎，痛苦唔一定淨係唔好啊。而所以我覺得佢有趣嘅位就係佢話俾我哋知。其實就算人生係痛苦咧，唔緊要，甚至咧佢會話我哋會渴望痛苦，痛苦係可以係好嘢嚟。咁你見到好 paradoxical 啊，因為你諗下，其實啱啱叔本華嗰個諗法好正路啊嘛，就係當啦，如果佢講嘅即係佢啲推論全部都啱，人生係痛苦啦，我哋好深入地觀察我哋人嘅本質啦，係啊，好痛苦啊，咁然後我哋就會覺得咁咪衰咯，咁咪唔好，痛苦唔好噶嘛，好直接地，因為痛苦係唔好噶嘛。咁如果人生是痛苦的話，
即係人生唔好啦。OK， 但係咧，我覺得尼采呢度得意嘅話就話你睇漏咗嘢。我哋就算可以同意人生係痛苦，痛苦可以好嘢嚟㗎。OK， 咁個問題就係點解嘅？點解人即係點解痛苦係好嘢？甚至所以咧佢啲我覺得好搞笑嘅，即係尼采成日有一啲好中二病嘅一啲金句，咁亦都係點解成日俾人 call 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啦，我不負責任地講，我成日覺得你喺網上大概見到70%尼采講嘅嘢都嗰句嘢係咁寫，但係啲人解嗰個意思唔係咁解咯。即係我覺得大概成咁少，係70%、8、9成咯。即係 Fred 嗰啲咧，甚至有啲最慘係唔係尼采講嘅，你明唔明啊？尼采冇講過啊！你知唔知孔子好多嘢都冇講過，胡適好多嘢都冇講過，但係呢3個就係成日俾人屈嘅。即係你問我最慘3個古人就係咁啊！即係慘到大佬，我冇講過啊！你明唔明啊？即係黐線！你知唔知真係有啲同學以為初戀無限美啊？孔子講啊！大佬咁係，唉，我唔知啊。教育係需要，所以係啊咁咧咁，但係即係今日太少時間啦，所以我只能夠好短暫地同大家講一啲少少嘅想法，令大家可以即係叫做再多啲反思啦。即係尼采都講 will 啦，其實咁所以有啲人就會即係例如 Margaret Atwood 啦，因為哲學家咁，佢都會話你要讀懂尼采，其實你都要理解蘇格蘭嘅意志嘅想法啦。咁而咧特別去到晚期咧，其實呢度有好多古仔可以講嘅，特別係佢呢本即權力意志啊，通常翻譯為 will to power 就係好核心嘅。咁但係即無論由佢出版啦，到未出版到出版，其實好多故仔講，好難喺度同大家講嗰啲東西，就係講 will to power，就係咧好多時候我哋今日會譯做權力意志啦。咁其實呢個翻譯有啲人就覺得唔好啊，因為就好似講到我哋要追求啲權力咁啦，即係個意志就係追求權力。咁但係其實你 power 就好似好多時講人與人之間嗰種 power dynamic。咁但係尼采唔係想講呢啲嘢。咁所以有啲人會覺得可能譯做力量意志或者甚至衝創意志會好啲啦。咁咩嚟嘅咧？就係咧太多解讀啦。咁我 skip 晒啦。總之我根據一位哲學家就啱啱講嘅 Bernard Rogers 佢嘅解讀係點咧？就係嗱 will to power 其實同啱啱講嘅 will to life 有啲似，都係一種第二罪嘅慾望。但係咧呢種二罪嘅慾望係點咧？就係第二罪慾望記唔記得？都係慾望啲第一罪嘅慾望啊嘛。OK， 我想 keep 住有慾望啦。如果最簡單嘅講法，咁咧，但係咧唔止 will to power 就係咩咧？就係咧，我哋人咧會點啊 ？keep 住希望有慾望啦，甚至唔止㗎。我希望我 keep 住有慾望嗰陣時咧，我希望咧，我追求滿足我第一罪慾望嘅時候咧，係會遇到困難，而我可以克服到呢個困難，而最終令到我第一罪慾望滿足。我第二罪慾望嘅係呢樣嘢喎。OK， 慾望我有唔同嘅慾望，而唔同嘅慾望係會面對唔同嘅困難，但係最終我克服到。而喺呢個位你就見到佢同叔本華嘅唔同。叔本華原本係覺得咁就有苦，即係有苦難就唔好啦。佢話俾你知唔係啊，其實人係渴望痛苦、渴望苦難，因為我哋可以 overcome 佢，而 overcome 佢呢樣嘢係我哋慾望㗎。所以你嗱最簡單你可以諗下就係。我俾你滿足我啲慾望，好簡單地滿足，你覺得冇咁過癮嘅，即係你會覺得得來全不費功夫，踏破鐵鞋，你會覺得係過癮啲嘅，你會覺得係爽啲。即係你可以做個思想實驗對比就係，我賺100萬，可能係我辛辛苦苦儲咗5000蚊，然後爸爸幫我俾995000，同埋我賺咗100萬。係真係我辛辛苦苦賺咗100萬，我爸爸冇幫過我。你應該覺得邊個勁啲啊？邊個好啲？梗係爸爸啦，即係梗係啦，傻嘅咧，尼采弱智嘅，梗係爸爸啦，咁輕鬆。咁就另一種諗法啦。咁但係我估正常我哋會覺得邊個好啲？咁應該係即係後者啦，即係我哋辛苦。咁你可以想到好多例子都係嘅。其實我哋人唔係一定咁討厭痛苦啦，因為當我哋克服佢，其實呢樣嘢可以係我哋嘅渴求嚟嘅。咁咧，所以第一樣
樣嘢就係尼采都同意意志，第二樣嘢都同意我哋人生嘅痛苦，不過我哋渴望痛苦。咁我就用呢種 will to power。咁所以你會見到點解叫力量意志或者衝創意志會理想啲？因為即係可以嚟睇點。當然嗱，呢啲翻譯就睇你點解讀嘅。即係如果你話力量意志，可能係嗰種彰顯到你嘅力量啦，喺呢個過程當中。衝創可能彰顯到你嗰種奮鬥啦。咁所以睇下你點解讀啦，即係衝創，即係個創係咩意思？咁我自己覺得衝創好啲嘅。咁好得意啊 Wittgenstein 就覺得咧呢個佢唔係一個狀態，一個活動嚟嘅。咩意思咧？就係呢種 will to power 咧，係我哋要不斷展開。因為你諗下第二種慾望就係咁啦，我希望不斷 keep 住慾望 keep 住慾望，所以不斷展開。而咧最得意就係佢唔係要追求啲咩 achievement， 佢追求嘅 achieving 啊，係呢個過程啊。但係咧好嗱，所以咧有幾樣嘢嘅佢要滿足。第一樣嘢要有想滿足嘅第一種慾望啦。即係可能我想食嘢，我想揾到份好勁嘅工 ，OK。同時咧會有困難阻礙嘅，而我最終可以克服佢。要有呢三樣嘢。尼采覺得我哋呢種衝創意志係有呢三樣，但係個 paradox 其實同啱啱個 paradox 好似嘅，同 will to live 個 paradox 好似，但係好得意地又係完全地相反，就係啱啱個 paradox 係唔好嘅，記唔記得？即係 will to live 個 paradox， 呢個 paradox 係好嘅。點解咧？就係其實好有趣地咧，嗱有呢三個條件啊嘛。我哋如果要滿足我哋嘅即係呢種 will to power， 咁咧，但係咧又係好得意地咧，當佢如果呢三個條件都被滿足嘅時候咧，咁佢就會悶咯。OK， 即係呢個 will to power 就已經冇咗對象啦。我都又係我搞掂咗。OK， 咁又唔知點算啦。所以咧，佢被滿足嘅時候咧，就會引導佢被滿足。咁咧。只有佢呢三個條件滿足唔到咧，就好似啱啱嗰幅圖咁，佢先滿足到。咁呢個又係個 paradox。咁如果用個比喻就係咧，雖然咧嗱呢種即係 will to power 好強調嘅係嗰個 achieving 本身啊嘛，係咪？即係我哋想去追求唔同嘅嘢，但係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即係要追求嘅過程啊，成就嘅過程啊，其實點樣都賴住個結果㗎。即係例如你諗下。即係呢種講法其實就有啲似我哋成日講嘅釣勝於魚啦。即係釣魚最過癮係釣魚嘅過程啦，唔一定係攞到條魚啦。但係一個釣魚嘅過程點解過癮係因為要釣到條魚啊 ？OK， 你釣唔到條魚你都唔會過癮啦。即係你點樣衡量你嗰個過程開唔開心好唔好玩？因為你要釣到條魚啊嘛。所以我譬如多食球咧，佢呢個過程要成功咧，佢要完結咯，佢要成就咯。咁但係當佢成就咗，佢就唔被滿足咯。咁但係咧，佢就喺一個咁樣嘅 paradox 度不斷，就係不斷完成佢自己。好，被滿足咗，我再去，我再去，我再去。佢覺得人係咁咯。咁所以咧，你見到好得意呢個 paradox 就佢嘅即係佢嘅閱讀就調轉啦，係好啊。咁而咧喺呢個過程中就帶嚟成長啦、自我嘅超越啦、self overcoming 啦。咁所以即係呢啲想法其實同尼采其他啲 Übermensch 啊，即係咩超人啊嗰啲，咁即係就有關啦。咁但係你成日都會聽到，即係講親尼采會講超人啊嗰啲，但係通常嗰啲意思都係即係尼采唔係咁嘅意思咯。咁係啦，咁樣所以咧呢個我覺得最終得意嘅位咧就係幾唔同啦，就係咁好老生常談啫。我估你哋會咁諗啦，即係咁咪即係同嗰啲點解嚟我哋人生咁多苦難？因為要磨練你啊嘛，咁可能甚至你有宗教背景就成日都會咁講啦。咁有啲人就會話喂，咁即係有啲人會反駁啦，即係之後討論就會話喂，咁要磨練啫，唔使咁多磨練啊嘛。即係同埋就算要磨練啫，唔使個磨練玩到咁啊嘛。即係你話要磨練我，咁你肥我佬咪得咯，你唔使玩到踢出校啩。即係你唔使去到咁盡啫，即係你明唔明啊？有時啲磨練係唔使玩，即係你要磨練到嗰個訓練係應該要即係嗰個可以承受嘅程度唔應該咁高㗎，所以咧即係應該可以，即係可以被承受應該，唔應該去到完全不能夠被承受㗎。即係我同你嚟練拳，我練到你俾人打死嘅，咁練嚟做咩啫？你明唔明啊？冇意思㗎。即係我練到你可能即係你練到捱打嘅能力，但係唔會打到你死，應該咁先得㗎嘛。但係而家唔係喎，你下下都重拳重到我死埋喎，咁唔得㗎嘛。咁所以有啲人就會話，咁即係呢種講法咪即係同啱啱呢啲咩叫你磨練啊嗰啲冇乜分別。但係我覺得
唔同咧就係尼采，我覺得佢係從人嘅意志去講，呢一點就係繼承叔本華嘅地方。從人嘅意志去講就係講人係啲咩，而佢講述呢種唔係外加，啱啱嗰種講法係外加俾你嘅。我想你好，我為你好，所以俾啲磨練你。OK， 大家以後唔好搭車翻屋企啦，試下行啦，行5個鐘啦咁樣。咁你外加我啫，但呢個係我自己嘅追求，我自己渴望。如果唔係我嘅活動咁樣冇意思，明唔明啊？好容易嘅活動，太容易玩嘅遊戲，我都唔知有咩意思。OK， 大家有冇睇過有個好多年前有條片咧，有個細路仔咧，咩人生有咩未試過啊？即係我次次讀尼采就會諗嘅，好想播啊，但係好似好無聊咁，所以就唔播。但係好搞笑嗰個僆仔就係唔知做咩考試嗰啲都試過晒啦。佢哋唔知佢而家幾多歲啊？可能讀緊 B 喎，唔知係咪？可能都有段時間嗰段片。咁所以我覺得就係、最終啦，我覺得尼采嘅諗法啊，就係佢提醒咗我哋苦難或者困難啦、痛苦啦，唔係淨係得負面嘅，都當然有負面嘅意，即佢一定有負面方面嘅啦，冇取消到嘅，梗係有啦，即係你梗係唔舒服，梗係唔開心啦。但係呢個唔舒服，佢除咗你嗰種 negative feeling 之外，佢可以有意思㗎，佢有價值㗎。個價值就係俾你去 overcome，而呢樣嘢係我渴望啊。如果根據尼采嘅講法。所以反而可以成就到我哋，可以滿足到我哋嘅慾望。而佢咧嗱其實呢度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咁但係即係冇乜時間。但我純粹就想俾一啲 idea 大家 inspire 下。咁而當然即係牽涉到幾多麻煩嘅部分嘅。咁但係我即係點解我最尾覺得要都就算唔夠時間都要講一講尼采咧，就我唔想好似個 talk 嚟到呢度就完啦，即係講完叔本華就完，跟住大家翻屋企，然後就好痛苦咁就唔係咁好啊！即係我估你哋下次就唔會再想參加呢啲活動啦，即係咁樣喂，即係咁樣嘅。咁但係我覺得就唔係啊，即係我想反而俾你哋睇到就係其實可以唔係咁噶，其實可以好有趣噶，而可以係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想法出到嚟，而唔一定係好似叔本華咁樣睇人生噶。就算佢講嘅部分地正確都好啦，個古仔嘅結局都唔一定喺叔本華度完嘅。咁可能即係呢個就係讀哲學有趣嘅地方啦，所以讀多啲啦，要讀落去啦。咁所以大家可以有興趣就可以剔下呢個黃邦華教授嘅 course 啦，即係要佢剔緊啊，係。咁我或者講到呢度先啦，跟住我諗時間都差不多啦，咁我哋就可以討論下，或者睇下大家有咩想法咁樣，好嘛？好，感謝白水嘅非常豐富嘅演講啊！其實我揾你講叔本華，你同時講埋佛教，同時講埋尼采，再講埋呢個反修主義，買1送3，非常之抵嚟啊！我覺得今次嘅talk㗎啦。咁同埋去到一半嘅時候，我都心諗大件事，佢哋間房嘅負能量越嚟越強大，不斷喺度講好痛苦咁樣。好彩臨尾就講尼采，咁就可以。因為點解一個非常之有趣嘅出路？咁我哋其實個 event 係2個鐘嘅，咁就有一大概講咗係1個鐘10分鐘啦。咁我哋會仲可以有10分鐘嘅傾偈時間。咁其實大家可以好 casual 咁樣想問問題啊，或者 share 下自己諗法啊。咁我都可以係去大家分享下對呢個課題嘅一啲諗法咁樣。係啦。咁我哋有一啲同事都係會幫大家去提問嘅。可以隨問，或者睇下有咩想法可以 share。所以你見我其實咧，我呢啲 talk 先叫政治正確啊，即係最政治正確嘅位就最尾會包翻第 positive 啲，所以係好政治正確嘅呢個位。係。但係就可能係假嘅，咁都係包唔到嘅，都係有問題。係。冇啲咩問題？喂，唔好咁啊，好驚啊！係。嗰度有位同學，有3個問題嘅。第一個就係你話因為你個 second order 去 generate 個 first order 呢樣嘢，就話 either first order 滿足到。或者second order 滿足到，
即係唔可以 both 嘅。咁 what if 我去 generate 一個 self-defeating 嘅first order 咧？like 就係個 first order 存在本身已經係你 second order 嘅慾望咁樣。係咯，但係第二個就係話你話因為苦，即係苦係深刻啲係evolutionary 嘅。咁what if 話1000年之後啦咁樣，1000年之後就科技好發達，咁無論你點樣想死都係死唔去嘅，即係發生啲咩你就算係跳落去都係可以即刻救得翻嘅。咁你咪冇必要去話因為你想生存而令到個苦係大於樂嘅咯咁樣。咁同埋就係你係咁話苦，咁即係其實你點樣叫做苦咧？即係如果話我個 second order 就係追尋苦本身呢一樣嘢嘅話，咁咪就苦就已經唔再係苦咯咁樣。你第一個問題係話會唔會有機會呢幅圖咧，即係有個情況係兩者可以被即係如果你要反對呢幅圖，邏輯地 either or 就係要麼兩者都被滿足啦，要麼兩者都不被滿足啦，咁就會同呢幅圖嘅講法違反啦。個意思係咁啦。咁然後咧，我估你就係想講呢個第一序意志，有冇機會咧係唔知點樣？我有啲聽唔明嘅呢個位，你就話可能就係呢一個意志本身。咁所以當佢滿足，佢咪即係 both 滿足咯；當佢不被滿足，就 both 不被滿足咯，係嘛？唔係佢話你第一序意志嘅對象就係你第二序意志。哦。咁你第一序意志滿足咗，咁咪即係等同於講。即係循環啦，所以就。即係等於第二節都滿足咗。OK，我覺得咁，我雖然啦嗱，可以 fit 啲實體例子啦，因為依家咁樣有啲抽象啦。咁咧，但係我會問嘅問題就係，如果第一序咁樣被滿足，即係如果有一個第一序嘅意志以第二序意志為慾望對象，佢仲叫唔叫第一序意志？明唔明我意思啊？因為通常第一序 first order by definition 咧，就係你最直接嘅慾望嘅滿足啊，例如飲食咁樣咁。如果有一個咁樣嘅意志，可能佢係 third order 咯，就未必係 first order。OK， 咁所以可能都係好似逃離唔到呢個 picture。如果你咁解的話，咁甚至就係呢個係純粹啱啱理論地抽象地討論啦。甚至就係人有冇一個咁嘅慾望啦。OK， 即係如果人冇一個咁嘅慾望嘅話咧，就算理論上成立咧，都未必好 fit 到呢個 picture 嘅。咁呢個第一個問題嘅回應啦。第二個問題就係你話，假如有一日人唔使死，咁然後嗰位有啲我唔明啊，即係如果人唔使死，咁我哋就冇痛苦啊？唔係，即係你話痛苦大於快樂係即係深刻啲啦，係。係啦，即係evolutionary 嘅。咁如果係唔存在 evolutionary 嘅，咁其實兩個都應該係 equal 啦，係咪啊？唔存在，即係唔再演。OK， 我 get 到你想講，如果當人類唔死咧，就冇演化，係嘛？咁所以如果冇演化咧，就冇苦深刻過樂呢樣嘢。或者甚至苦呢樣嘢都已經冇意義咯。OK，我估總之你想 argue 到，你想講到苦未必大於樂。咁我覺得唔需要講話咩人死唔死嗰啲嘅，即係你可能甚至我哋改變大腦嘅結構。可能得嘅，咁所以我唔否定呢點嘅。即係我覺得如果呢樣嘢係咁生物嘅話咧，係得㗎，即係可能㗎。即係你諗下，化學水車嘅機制你都可以改咗佢㗎，某個意義上。即係假如我哋嗰種生物科技勁到咁啦，即係有一日我哋可以唔知點樣改個 DNA 或者改我哋嘅神經，咁係 possible 㗎，我可以同意㗎。咁甚至有可能係好事添，即係所以可能有啲其實即係關於化學痛苦呢啲討論咧，即係如果大家能夠睇人類大歷史咧，哈拉瑞咧。即係佢有啲我唔敢講直接回應到，但係我覺得有啲相關嘅諗法嘅。咁但係佢嗰個諗法就唔係從往哲學去諗咯，我覺得就比較往科學嗰邊走。即係會唔會透過科學，我哋可以透過一啲你可以話外在嘅方法改變我哋人，而你可能嘅，因為其實人呢副 body 咧，呢副計咧，
其實我哋演化咗好多萬年，咁但係其實我哋仲遺留咗好多，你可以話舊嘅嘢未完全適應到我哋今日嘅時代。咁所以你可唔可能我哋一日改咗佢啦？咁所以就係嗰啲即係你可以話咩基因改造啊，或者甚至唔係先天，你一未出世已經基因改造你，你可能後天加啲嘢啊，加啲裝置啊 click click 啦，咁係會有呢啲咁嘅講法。咁可能㗎，如果係嘅話，咁當然啦嗱，我哋人有一啲好 fundamental 嘅嘢會冇咗啊，即係啱啱講嘅例如可能苦大於樂呢樣嘢可能冇咗啊。咁咧，但係咧，我覺得得意或者出到嚟嘅新嘅問題會係咧，嗰種生物假設出現咗咁嘅生物，佢仲叫唔叫人喎？其實我覺得得意或者深刻嘅問題係點解咧？就係、因為如果人改到咁，嗰樣嘢係咩嚟？我哋仲叫唔叫人？因為以往 define 人可能就係啱啱講嘅嗰啲嘢，你改晒佢喎，咁會唔會唔係人？咁呢個第二個問題啦。咁但係所以對於你第二個問題嘅回應就係，我覺得 possible 可能嘅，即係可能係某個意思上可以苦唔一定大於樂嘅，即係可能可以改咗佢嘅。咁你第三個問題係咩？唔記得咗。第三個問題係其實都係你點樣 define 嗰啲乜嘢係苦咯？點樣即係如果我想點講？即係我想係苦呢樣嘢，即係我受苦就 equal 唔係苦，咁乜嘢係苦咧？我受苦就 equal 唔係苦，唔係太明。享即係 enjoy 苦啊，就 enjoy 呢個受苦。算係咯。哦，即係如果我好 enjoy 受苦，我覺得 OK，所以係一種即係可能我講笑講嗰啲例子啦。我好 enjoy 急尿，咁如果話本身急尿呢個感覺係唔好，咁但係當有啲人真係好 enjoy 噶嘛，但係你都唔會冇痛苦㗎。你諗下，有一日你唔再急尿㗎，有一日或者你你好想繼續忍耐到，但係唔小心唔知點解就去咗廁所，即係你可以想象到總有痛苦㗎。即係只不過佢嗰個乜嘢滿足，即係嗱佢嗰種慾望，佢慾望嘅對象啦，同一般人唔同啦，甚至乜嘢令到佢快樂，乜嘢令到佢痛苦唔同啦，但係佢嗰個結構依然喺度 ，OK， 即係依然都只要一旦佢嘅慾望不被滿足，佢就係會痛苦啦。而你係絕對可以想像到，就算你呢種好奇怪，我唔知叫唔叫好奇怪嘅慾望，都會有機會唔被滿足嘅。咁所以如果係咁咧，你點都仲係有痛苦嘅。而所以就係就算你好 enjoy 唔去廁所，好 enjoy 餓咧，即係咁都會有機會可以痛苦咯。咁所以我估都係跌翻喺啱啱講嘅框架咯。有冇第二啲？想話啱啱第一條問題嗰度咧，想再問多少少。好啊。即係或者我唔知話我有冇理解錯啦，但係即係如果你嗰個第一意志追求嘅點講咧，即係 say 你藝術畫畫嗰啲嘢啦 say， 咁你第二即係你second order 就追求想話你想去畫到一幅畫去表達你自己嘅諗法啊答案。咁就你去即係如果你比較佛家嘅就係我想追求嘅嘢就係心平氣靜咁樣，即係我只要 keep 住喺呢個 process 嘅，咁都唔會話有滿足唔到嘅第一慾望。我可唔可以咁講啊？只要我 keep 住，我估你想講嘅意思係嗱，第一我唔知佛家 fit 入去呢個框架應該點回應啦。咁但係我估就係我估你想講話，即係我畫畫啦。咁但係同時可能咧，如果我第二序嘅慾望，即係點樣先滿足定唔滿足？就係如果 fit 翻呢幅圖嘅話，就係一旦我畫到啦，畫到幅好勁嘅嘢啦，咁佢就可以被滿足啦。咁我唔知你係咪想講，所以第二序慾望咧，如果對佛家嚟講，佢第二序慾望係會唔會我只要心境好平靜咧，我點都滿足嘅？我唔知你係咪想講咁嘅意思。咁如果你咁講咧，可能都我會覺得
我唔係好知點樣用叔本華呢個框架去討論佛家，所以我唔係好知點答嘅。即係我會咁講，但係我會話起碼對於佛家嚟講咧，我會覺得佢當然未必滿足於叔本華呢個圖像嘅，而我覺得佢會覺得我哋係有辦法即係脫離嗰種苦難人生嘅嗰種苦嘅樂，咁係咯咁咯，所以係咯，或者我哋有冇第二啲朋友仔問？如果佛家嘅話，我估應該兩個意志都，即係兩個慾望都冇晒。即係你冇慾望你就唔會有苦難，所以呢兩樣都冇晒。隔離有位朋友，即係啱講到第一罪意志，就係即係啲成分啦。咁第二志就可能啲興趣啦。咁如果假設當人去好享受一種悶嘅時候，咁會唔會有第三種情況發生，就係兩種意志都係滿足嘅？好享受嗰種悶。我覺得呢個就所以牽涉到俾個人啦，即係我覺得你嘅提出幾有趣嘅，即係我 feel 到你同隔離嗰位同學仔都係不斷好努力咁樣諗緊，即係點樣可以係點樣出路啦。嗱，而係幾有哲學嘅慧根嘅，即係通常就係諗佢啲漏洞啊，跟住然後就睇下有冇計咧駁到呢個 picture。我 feel 到你哋係想做呢樣嘢㗎，咁係 good try 嚟嘅，我覺得。即係你又諗，喂，你話嗱，依家要麼就滿足，要麼就唔滿足啊嘛。得，如果我係滿足啊，我悶啦，但係我中意悶咧，你搞唔掂啦啩？即係我 feel 到你個意思係咁啊，即係我係 enjoy 悶。咁但係嗱，我覺得叔本華嗱咁依家點拗咧就係，所以我覺得最終叔本華，因為佢講人係意志動物，佢用意志嚟理解人，所以你就要即係意志嗰個運作係點啊？即係你會唔會冇對象而覺得悶，你仲要 enjoy 咧？所以我覺得你講緊嘅呢樣嘢，如果你成立咧，就係你要即係個 burden of proof 可能喺你度，你要解釋到點解唔係我第二罪慾望冇對象，我悶然後悶係唔好嘅，反而悶係好嘅，即係點解我會 enjoy 悶？你明唔明我意思啊？而似乎起碼如果要解釋的話，叔本華嗰個 picture 會好似符合我哋常識多啲啊，即係或者好似 make sense 啲就係、我冇嘢做，通常好悶就好痛苦咯，就係咁咯。咁然後你話唔係我好正喎悶，即係我估你係想咁講，咁就未必好解到咯，我會覺得。咁當然可以嘅，你 argue 到悶好正喎，其實我好中意悶啊，冇嘢做好爽喎。即係你要諗下，會唔會嗱咁？我可能會回發翻嚟 doing nothing 都係一種 desire。我 desire doing nothing， 咁即係用你嘅魔法對付你，即係會唔會係咁咧？咁都有 desire 咯，即係我調翻轉講，咁得唔得咧？咁啊，係啊。咁有冇第二啲問題啊？係應該呢位朋友先嘅。因為我本身就唔係哲學底，咁我就完整地讀過可能你頭先講嘅幾種思想啦。咁我就會諗，因為其實如果將人嘅痛苦呢種情緒解讀為係慾望呢個狀態所帶嚟嘅，咁但係似乎我自己或者觀察到身邊其實人類嘅痛苦似乎唔淨止嚟自於慾望。咁我想知，如果用頭先你講，可能其他即係嗰啲思想，佢哋會點樣睇其他嘅情況所帶嚟嘅一啲痛苦？即係例如可能我感受到人哋嘅痛苦所帶嚟嘅痛苦，或者係我一啲可能例如我哋叫仲有一啲價值觀所帶嚟嘅痛苦，佢哋會點樣去理解，或者點樣有乜出路咧？你講佢哋係應該係叔本華啊？即係或者你頭先提過嘅思想嘅哲學家。哇！因為我提到太多。可能如果focus 翻叔本華或者尼采。我估得最簡單，叔本華應該都會放翻入呢個框架，即係都係放翻入呢個框架去講。咁所以佢都會話係一種慾望嘅滿足啊！我估最簡單的。咁當然即係可以嗰個結構好複雜，我相信佢可能甚至都有呢啲分析。咁但係咧我估得最簡單，即係我覺得例如你啱啱講，我觀察他人嘅痛苦，然後我好痛苦，可能都會正常講你唔意欲呢樣嘢，而所以你都痛苦，即係佢可能會咁解。而你諗下，似乎又真係啦，我哋都真係嗱，我估你所以啱啱講咧，其實一種 empathy 啦，即係一種同理心啦，即係我哋同理心嘅展現就係我唔一定同理心，可能同情都得嘅。咁
咁但我當係同理心先啦。同理心嘅指現就係我見到你好痛苦啊，然後我自己可能身同感受，而於是我都好痛苦啊。咁當然呢個牽涉到心理機制，咁但係佢話你細認真啲觀察下，其實你係咪唔要呢樣嘢發生咧？即係其實你背後點解即係你會痛苦？其實你唔要呢樣嘢發生啊嘛。咁所以可能都係同你嘅慾望有衝突啊。即係我覺得佢都可以用呢個框架嚟解釋，但係當然啦，佢嘅解釋未必滿足到，或者未必解釋得夠好，就因為可能呢個啱啱我哋要講嘅嚟同理心呢個現象其實複雜好多，即係唔能夠單純用慾望。咁但係我覺得又唔能夠咁 demanding 對，即係對蘇格蘭嘅 demanding，因為佢未必係想處理一個咁 specific 嘅現象，佢想講嘅可能係人，即係作 as such 係咩嚟嘅。咁所以佢未必可以係一個 theory of everything， 咁但係可能即係可能喺起碼啱啱嗰啲問題上，佢可能都答到佢 Q 都可以係類似嘅想法，我都唔要某件事發生咯。我覺得我自己好失望咯，對自己。咁所以當然啦 ，Q 呢個現象，如果淨係講 Q 呢樣嘢係內疚，咁啊又有好多嘢可以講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咯，我覺得如果放喺佢嘅框架，佢都會有即係我覺得佢都會用呢個框架嚟答你咯，可以，而可能都 fit 到咯，係。啱啱後面應該有位。我其實未係好 articulate 到，不過我想照問啱啱你最一開頭問我哋覺得自己即係主觀感受係苦多啲定係樂多啲？咁我就諗到梁啟超佢講最苦與最樂，咁佢話人生最苦應該係因為有未盡嘅責任咁樣。咁我就諗唔知白水你會唔會喺即係接住落嚟就會講一啲可能關於責任同埋痛苦之間嘅關係咁樣。咁但係似乎你係即係至少從叔本華切入嘅話，就係因為假定咗人係異節動物，咁或者係慾望動物，咁所以就會即係嗰個痛苦產生嘅機制就會係咁樣啦。咁如果翻去梁啟超佢講人好痛苦係因為有未盡嘅責任，咁係我可以點樣去解讀？係因為人係理性動物，係異質動物，定係兩者都係，兩者都唔係？呢個係其他可能性導致呢個結論咁樣。梁啟超真係咁講嘅，有嘅。因為我唔知，即係我唔熟梁啟超，但係佢都係其中一位。即係 OK，我哋當梁啟超係咁講啦，即係人最痛苦就係未盡嘅責任啦。咁我估嗱，因為好麻煩嘅責任呢個字喺哲學入面咧，係特別係同可能可以同道德甚至同政治哲學都有關。咁但你問我叔本華會點睇？佢有冇呢方面？我唔知佢有冇講過關於責任、道德責任、政治責任呢啲嘢，我唔知。但係你問我，佢可能話未盡嘅責任點解係嗱？係咪最痛苦？我唔敢講啊。但係佢話係痛苦，可能都係同我哋嘅慾望。即係可能人有一種，即係可能責任係對自我嘅要求咯。我覺得我有責任去 take 呢個 responsibility 做翻呢件事，所以呢個係我對自己嘅一個要求。我盡唔到，咁我都係放翻呢個框架，佢都會話就係一種即係可以話慾望嘅缺失、失落。咁所以都係一個問題啦。咁但係你話係咪最嘅痛苦啊？咁我就覺得佢未必會同意咯。即係最痛苦就應該係人生本身。即係如果你問佢嘅話，咁樣佢又未必會咁講。咁所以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用責任嚟切入講快樂痛苦，或者甚至講人生，其實可能反而我覺得得意嘅位咧係可能可以有第二啲嘢。即係人生要滿足，唔係淨係睇快樂定痛苦，睇責任咯可能。即係我反而覺得咁樣係可以幾有趣，因為可能我哋人生在世，可能即係我想像啦，有啲人會覺得最重要嘅，你可能好痛苦啊，但係唔緊要，你滿足到我哋某一啲人嘅責任咧。呢個可以係一個 good life， 可能可以係咁喎。咁所以其實即係可以有第二種路線。咁但係具體呢方面會點講我唔知啊。佢亦都唔識梁啟超嘅講法，咁所以我就答唔到佢太多。但我想像到可以有一個咁樣嘅出路咯。係。好儒家咁講，即係捉到一個社會倫理啊，家庭責任啊，咁就人對自我嘅要求，咁可能呢個係一個 good life 可以。咁但係呢個就幾唔同啊，即係嗰個路線同佢會唔同，咁可能甚至可以construct 一套 theory 嚟回應佢都得嘅，即係你睇嘢睇得太簡單咯。
即係睇苦樂。咁其實成日都有啲類似嘅講法，批評啲好 emphasize 好強調苦樂嘅哲學嘅。咁就係你簡單嚟講，嗰招就係你睇漏第啲嘢咯，有第啲嘢重要啲咯。通常會係咁喎，苦樂就太簡單啦咁樣。我哋人生未必一定追求苦樂嘅咁某一種尼采可能都可以話可以係咁嘅，即係有少少係呢種路線嘅，少少係。呢度。我想聽多少少頭先一開始講蘇本華，佢將人定義為意志，咁而即係 versus 意識咁樣啦。咁但係去到最尾又講話，即係佢可能有一個出路就係、其實就係脫離呢個意志或者呢啲慾望。咁可能有少少可能時間關係冇講到，就係即係想聽多啲係點解佢會將個 focus 擺得咁重喺個意志上面。即係其實我覺得幾容易認同佢意志嗰個 description 嘅。即係人生其實好大程度成個 background 就係充滿住呢啲意志或者慾望啦，係撇除唔到啦。但係意識都係我哋好重要一部分啦。咁所以亦都好多其他哲學就會將即係例如佛學咁樣，佢就會係話，即係你好需要認識到苦呢樣嘢，但係認識完之後就係脫離佢，就係即係離苦得樂，就係 focus 喺嗰個意識嗰邊。咁亦都有第二點就係可能係。喺意識或者唔係意志嘅嗰部分，人都可能有一啲其他嘅樂，即係例如話有啲即係頭先因為有個假設就係如果係意志係最重心嘅話，咁苦就需要先於樂，即係樂嘅需要有個條件就係苦啊嘛。咁但係我可以想像到有一啲樂係唔需要苦做一個，即係唔需要慾望係佢嘅前設嘅，即係例如一啲美啦，一啲你自己見到人哋開心嘅開心啦，即係你見到即係萬物欣欣向榮嘅一種喜樂咁樣。咁呢啲係一種比較 innate， 可能係一個人存在喺即係唔知存在喺邊啦，可能存在喺意志意識裏面，或者其他部分。咁呢啲其他部分都係人嘅一個即係好重要嘅部分啦。咁點解叔本華會即係就算佢去到最尾佢都講脫離意志嘅話，咁點解佢一開始會咁將嗰樣嘢擺得咁細咧？我答咗你話即係會唔會有啲快樂唔係預設咗苦先？因為咧，我覺得即係我諗你想講嘅就係即係我哋只要舉多一個反例，就可以講到蘇本華錯啦。就係、如果有啲快樂係唔需要有慾望做即係嗰個基礎嘅，即係唔需要預設慾望嘅，咁咧咁嘅話，蘇本華就錯㗎啦。佢仲啱啱講嗰種苦先於樂。因為有種快樂係即係好自然而發咁樣咯，可能咁咧。但係個問題就係咧，例如啱啱講當欣賞呢個天地嘅大美，欣賞某啲藝術嘅美。咁可能蘇本華最簡單就係話，因為我覺得慾望嗰個作為一個理論好處喺邊咧，就係佢可以解釋到俾你聽點解你想要某樣嘢或者會做某樣嘢，嗰個 motivation， 即係個 motivational power 喺邊度咧？因為如果你冇 motivation 咧，好奇怪無啦啦做一樣嘢咧，就有啲難解釋嘅。即係你唔會，即係唔會點講咧？或者我哋唔會話 random 見到對花，跟住突然之間覺得好靚，我冇意欲嘅，咁原來就好開心㗎。咁可能對蘇本華可能嗰個解釋都會話，其實我哋見到對花好靚啦，可能跟住好開心咁樣。咁其實可能都係你已經反映咗你有意欲㗎。其實你對呢對花有意欲。如果有好多嘢都好靚㗎，點解我哋見到 A 唔覺得有開心嘅感覺？點解就係見到 B？ 即係佢會話咁點解釋咯？我哋？咁可能都係可以翻去用意欲去解釋咯。咁當然呢個我覺得一定係其中一個出路嚟嘅。咁然後咧，至於你問點解佢咁強調意志？因為你就話例如有第二啲哲學啦，即係例如佛教啦，或者雖然佛家又或者其實甚至好多哲學家，即係例如可能有啲人覺得笛卡爾咁樣，佢都係好強調意識㗎。咁呢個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叔本華佢嗰個傳統出彩或者得意嘅位置嚟嘅。亦都係令到佢同其他嘅哲學家好唔同嘅位置嚟。咁我覺得呢個位幾得意嘅。咁呢個咧就牽涉到即係翻去先，其實就係去理解人咯。因為咧，其實啱啱講嗰個比喻就係咧，我哋以往就係太，我諗佢可以咁講啊。我
我哋俾呢個意識作為一對眼呢個能力呃咗啊！因為佢就話意識其實好似隻眼咁啊，我哋睇到嘢啦，因為意識就係意識唔同嘅嘢啊嘛，咁其實就好似對眼咁，我哋去睇嘢。咁然後你覺得我睇到唔同嘅嘢，睇到嘢呢個能力好 powerful 噶嘛，咁我哋就會覺得好勁咯，好 define 到咩叫人咯。咁但係咧，佢就話：但係你諗真啲喎，即係人嚟講係咪睇嘢重要啲咧？定係真係活動嗰個重要啲咧？如果就話你試下認真啲諗，嗱，我哋點樣可以理解到自己啊？就係意識翻自己啦。所以佢唔會否定佢作為一對眼，佢好重要，因為簡單嚟講，冇眼就睇唔到嘢，冇眼就變咗盲。但係咧，佢就會話調翻轉，冇眼就會變咗盲啦，睇唔到嘢啦。冇意志咧，你都冇嘢睇。如果你觀察自己嘅時候，你睇到啲咩？如果意識只係得意識，就係睇翻自己咯，唔知睇到啲咩。所以你見到點解我哋自我觀察要觀察到好多唔同嘅嘢，就係因為有樣嘢真係活動緊啊！嗰個先最代表我話，嗰個就係意志咯。即係例如你有唔同嘅慾望，而驅使到你有唔同嘅行動。你呢一刻都可能有唔同嘅慾望，而所以你呢個係你真正觀察到。所以佢就話：以往嘅哲學家你一直搞錯，你淨係即係留意到對眼，因為好似對眼好犀利啦，一個好 powerful 嘅工具也好啦，或者一個我哋甚至人好獨當一面嘅能力也好啊。但係你留意唔到，俾呢個即係你俾呢個意志俾呢個意識蓋過咗意志本身其實好重要。而所以咧，好長期地咧，反而即係意志呢啲活動啦、慾望啦，俾人壓得好低。所以得有少少異端啦，可以話，即係例如 Derek Hume 啊嗰啲就會講多啲意志咯。即係你好早期已經壓到好低嘅，即係覺得理性先最勁，理性。咁佢甚至係即係，所以佢先即係我覺得佢先好有趣咯。咁而尼采都係嘅，即係尼采就繼承咗，所以講多少少尼采咧。所以咧。例如講呢個即係例如悲劇的誕生啦，咩日神精神、酒神精神，有啲人就覺得其實咩日神精神、酒神精神呢啲咧，即係佢話呢兩個精神咧結合先創造到好多藝術，創造到悲劇。但係其實講到尾都係意志嚟。咁甚至尼采就即係繼承咗呢種意志嘅學説，再對呢啲意志有一啲新嘅解讀啦。係咯，咁就再複雜咗。咁但係所以即係佢哋呢一派有趣嘅地方喺呢度咯。同傳統嘅哲學家，傳統嘅哲學家就抬到意識啦、理性啦好高嘅。OK，咁但係佢就話你搞錯晒啦，你哋。咁所以就係即係咁整個個哲學家都係咁。咁所以你見到好多派，即係好多派。咁有啲都唔一定強調意識，亦都唔一定強調意志添。咁有第二啲可能性嘅，即係理解人。咁就變咗第二啲哲學嘅討論。後面會唔該，我想問下，咁叔本華係咪真係唔提出我哋應該做好事壞事咁樣？即係因為如果要咗好事，咁你滿足咗第一罪慾望，咁你冇啦。咁滿足第二罪慾望，即係如果做好事，咁好悶啦。咁係咪就係叫做冇呢方面嘅元素？方面嘅提供咧，就覺得人就應該好悶，應該悶就應該死一死咪，即係悶就應該冇解決方法，好悲觀咁諗就應該去死咁樣。OK， 所以你用嗱，你講好事壞事，我估你想講道德啦，即係啱同唔啱嘅東西啦。做咗啱嘅事，我哋會快樂嘅；咁做咗唔啱嘅事，可能我哋痛苦嘅。咁如果喺叔本華嘅嗰個解讀底下，就唔使做好事啦咁樣，即係因為你做咗好事咁就悶啦。咁即係好人就好悶啦，咁好慘啦咁樣。咁做好人嚟做咩咧？即係好似好 negative 啦。咁我唔識，我真係唔識叔本華嘅道德哲學，所以我唔知佢嘅道德哲學點答你。但係如果喺即係廣義嘅人生哲學，所以咧，我覺得就要睇每一套嘢處理緊啲咩，而咧如果起碼就係呢度啦，當然佢嘅道德就一定同呢套有關啦。咁咧，但係咧，如果淨係睇呢度咧。我覺得佢係想講緊人生本身係點喎？佢而家佢揭開俾你睇咯，所以可能你講得啱㗎，做好事真係都係好悶㗎，可能做完好事都真係好苦㗎，而可能好違反常識㗎。但我覺得有時哲學有趣嘅地方就喺呢度咯，就係佢係好違反，即係其實根本叔本華講好多嘢都好違反常識啦。而即例如即係講意志已經違反晒好多哲學家嘅想法啦，甚至我哋一般人嘅想法啦。跟住然後佢講呢啲咩第一罪、第二罪啊，苦先於樂都好違反常識啦。
咁但係我覺得佢有趣嘅地方就喺呢度啦，即係佢話俾你聽，即係如果係啱，佢就話到啲真相俾你聽，所以翻我哋一般人就理解唔到。咁而呢個就係話俾我哋知，可能我哋嘅常識應該要跟佢咯，跟佢改。咁所以你當啦，我覺得佢，所以你啱啱嘅問題係問：假如人生係咁，值唔值得活？而假如當真係唔值得活的話，咁係咪唔需要做道德？你嘅問題係咁啊，我覺得。咁所以咧，即就牽涉到假如人生唔係好值得活，做道唔道德好咧咁樣。咁所以你問有叔本華會點答你咯？即係喺呢一方面。咁但係如果我覺得佢都直情答你，都 crit 一 crit 落。咁你覺得咧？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我唔係好，所以我會覺得佢大體上嘅答案有機會會係咁咯。我想問下關於理財嘅問題。啱啱有張 slide 就講到話因為人有慾望啦，而即係講個 self-fulfilling，就因為人有慾望啦，咁慾望就為我哋帶嚟困難，而我哋克服咗呢個困難，所以就先覺得有意難，變滿足到啦。咁但係其實即係我會諗緊可能咁成日講我哋啱啱都提到可能食慾啦，咁食慾會帶咩困難俾我哋咧？即係我想講嘅位就係、似乎好似唔係話所有慾望都會俾到一啲嘅所謂困難我哋喎，即係可能集中除我哋會有個即係怠惰，所以有怠惰嘅慾望啦。咁可能呢個怠惰慾望都好似俾唔到困難我哋喎。咁係咯，我首先問。好好啊！你個問題，即係你又話咁，我哋人生咁多慾望，即係我平時食飯，即係唔會有啲咩困難㗎嘛。即係或者你啱啱講個例子都話懶，我要懶到依家就懶㗎啦。即係我唔需要啲咩條件滿足。好大問題喎！如果你 midterm 嘅時候懶，係好大鑊㗎。係啊，即係黃教授就想講懶都唔係咁容易啦。即係你試下 midterm 懶，你試下 final 懶。咁但係所以我估你就係總之你個大 point 你想講就係其實人生有好多活動唔一定係有苦難有困難嘅。咁我覺得尼采嘅講法都唔需要講到所有。你即佢話，如果下下我哋都要有苦難，然後做某樣嘢都好痛苦嘅，即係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其實再細緻啲嘅嗰個分析咧，因為有時佢會話，即係有啲人會講，即係我哋有某啲 dominant 啲嘅慾望。如果用最人話嘅講法，佢係講緊嗰啲慾望，而所以佢唔需要咁 demanding 每個慾望。即係我係諗下，如果我有個慾望要瞓覺，我又要有個苦難先，然後先搞到瞓到覺，咁係好，即係咁樣做人又未免太黐線啦。即係又或者我要食飯又要搞不經一番寒徹骨咁啊死得啦！咁所以我估會講係一啲 dominant 啲嘅慾望，即係如果最簡單咁答你。咁你可以諗下就係即都 fit 佢嘅講法嘅，因為如果 dominant 嘅慾望你冇乜經過啲乜嘅苦難或者痛苦你就得到，可能真係冇乜意思。調翻轉講，咁反而有嘅話，可能就有意義多好多啦。咁所以我估個解答可以係咁咯。或者我查一查，其實我都想問下咧，即係尼采其實係咪真係達到叔本華嚟嘅咁？即係尼采佢係覺得我有不斷嘅挑戰，然之後呢個挑戰我係可以克服到啊，我就可能滿足，然之後下一個挑戰咁樣。咁如果叔本華喺度嘅話，可能我覺得咁其實係好無間地獄咁樣。即係你不斷地，我賺100萬，我要賺200萬大萬，即係就係賺1億咁樣。之後我當你最尾做咗首富咁樣，之後你都可能有第二啲嘢要挑戰，我可以名流青史咁。咁即係成個人生咪會變咗？可能你不斷挑戰，但係你又同時其實係同時係一個好唔滿足嘅狀態，咪不斷咁樣痛苦落去。即係叔本華會咁樣喺度回應尼采喺度。我估黃教授嘅意思就係、即係其實好似兩套都可以共存。而如果喺叔本華嗰一套，佢咪即係佢嘅睇法咪就係、且你不斷自己係咁唔知追求啲咩，然後不斷痛苦啫嘛，即係就係咁啫嘛。所以其實你都係翻去個呢個鐘擺嘅講法咯，即係你翻去呢度咯，即係咪真係鐘擺啫嘛？即係如果對叔本華嚟講，佢睇到即係當評價兩個人嘅人生啦，有個人就係不斷滿足佢一啲好重要嘅慾望，而呢個慾望咧不斷有好多痛苦。叔本華睇到嘅係咩咧？就係咁咯，你只不過短暫地可能滿足到啦，悶啦，咁你真係唔滿足啦，苦咯，咁你咪真係就係咁啦。咁咧，所以
以我覺得最關鍵嘅就係、我覺得最關鍵叔本華同埋尼采嗰個分別就係在於佢哋對苦嘅嗰個睇法，苦難嗰個睇法。如果只係苦難只係得，好似叔本華咁講啦，只係得一啲完全係 negative 㗎啦，咁咧就可能真係佢呢個 picture。但如果尼采講嘅係啱咧，就係、我哋如果睇到苦難有一啲除咗嗰種作為一種 negative feeling，佢梗係 negative 啦，但係佢其實可以嚟即係俾到嗰種 overcoming 我哋 ，OK， 然後可以成就到啲嘢，然後可以帶到啲價值俾我哋。如果有呢一 part 咧，咁佢就會話叔本華你就睇漏咗嘢咯。咁我覺得所以就會個 picture 就唔應該咁睇啦。所以佢就話，即係如果加埋呢個考慮的話，咁你就唔會只係來回於苦與悶喎。咁所以咧就會變咗係佢呢個 picture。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叫 Daniel Regenster 嘅解讀。而我覺得有趣嘅話就係咧，佢其實同 Will to Power 同 Will to Life 係有啲似，但係佢似得嚟咧就係啱啱好一個 twist 咯，而一個扭轉就反而令到呢個本身都係一個 kind of 一個 paradox 咧，反而變咗一個你可以話 positive paradox 咯。咁而我覺得呢個係幾 powerful 㗎，因為就係佢又係嗰種唔被滿足先滿足，滿足就唔被滿足，即係又係所以叫 paradox。但係喺呢個過程中係一人生嘅嗰個發展進程，而係理想㗎。咁所以我覺得有趣嘅係喺呢部分咯。咁所以我覺得嗰個關鍵就係啱啱講嘅嗰個點樣睇苦呢樣嘢，即係會唔會叔本華真係喂你睇漏嘢？咁我覺得亦都係講多少少咧。所以咧，佢其實批判即係好多時嚟，佢會批判埋基督教咁，或者批判埋呢個叔本華。咁就係其實又係佢覺得人哋點樣睇苦難。咁當然咧，有啲人就覺得尼采對基督教或者對叔本華嘅解讀係錯嘅咁。咁係係咯所以就發展咗佢一套嘢咯。係。我想問一下，即係如果係咁嘅，咁尼采係咪覺得即係呢個過程係大於呢個結果啦？但係即係好似釣魚咁，但係我覺得大部分人其實都係在意嗰個結果多過過程，即係佢會唔會我話好，即係同呢個社會會有少少離地。係。即係都有啲過程，即係例如我睇書咁，我會覺得個過程係即係我 enjoy，但係大部分時候其實我覺得即係人生啦，同埋大部分人我都覺得其實即係佢哋唔會覺得即係有趣咯。OK， 我估所以你想講成果會收好緊要啦，而呢個都幾符合我哋人嘅一啲理解啊。即係好多時我哋做嘢都係要個結果啫，即係你溫書考 midterm 考 final。你都係想要個結果啫，係咪？即係你高分就得啦，係咪？可能係咁啦。咁咧我覺得所以兩樣嘢啊。第一就係我覺得佢呢個講法咧，就係佢點解吊詭咧？就係因為佢都會話咧，嗰個 achieving 我哋追求呢樣嘢啦。但係其實個 achieving 點都賴住個 achievement 先講得通。所以就啱啱我講話，好似淨係講釣勝於魚。但係點解釣魚過癮係因為你都要釣到條魚啊嘛？如果唔係釣魚就冇意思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唔會話釣下，玩夠啦，跟住算啦，今日我哋唔使釣到魚，即係好奇怪啊！佢個例子我冇記，好似踢波啊，即係你 enjoy 踢波嘅過程，但係你都要贏波啊，你都要贏波啊！如果唔係，你足球係唔知做乜嘅喎，真係 literally 變咗10幾個人追住個波跑咯，唔知做緊咩咯。OK， 咁所以我想講第一個回應就係佢唔係完全否定阿村民，即係佢並不是咁樣嘅。咁然後再嚟啦，就係、我覺得要稱嗰位，即係要對比嗰位就係、我哋可以，所以就係可以諗下，即係如果你話我哋好多時淨係追求個 achievement，咁我嘅例子就會話，咁你就可以諗下會唔會有時我俾某個 achievement 你真係覺得好 achieve，即係好有成功感。例如果就啱我個例子啦，即係我辛辛苦苦儲咗5000蚊，然後我爸爸幫我儲咗995000蚊，我儲到100萬，同埋100萬我自己賺翻嘅。咁我會覺得即係喺呢啲位，我覺得你就可以睇一下，咦我哋係咪真係追求個結果咧？而我覺得一定有一啲之後咧，係真係覺得強調後果嘅，一定有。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佢同埋尼采嗰個分歧。但係而我覺得要諗清楚佢哋兩者喺邊個level 度討論，大家討論緊啲咩？因為我哋有時講追求結果嘅時候咧，係因為佢而家講緊我哋人有一種咁樣嘅 will to power，佢理解緊人係咩？
但有時我哋講追求結果，我哋唔係擺喺理解緊人係咩去講，我哋可能係真係好 target oriented， 我真係要解決啲 practical task。咁你喺呢個時候，你梗係講一啲結果就已經足夠啦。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即係如果要反駁尼采的話，我哋要真係反駁到咧，應該係要擺翻喺理解人係啲咩，擺喺呢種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你要 challenge 到佢呢種 will to power 錯啊！我哋就係追求結果嘅啫，就算我哋平日做人，如果講得到咁，佢就真係錯。但係如果唔係，可能一嚟就有機會唔係大家對嘴，唔係大家喺同一個level 度討論緊啦，大家討論緊唔同嘅嘢。另外就係、如果唔係的話，就可能未必駁到佢咯。係啊，咁所以我個回應會係咁咯。頭先講起踢波，我諗起有個例子，即係我又諗下攞嚟兩個 case 一個係都係打決賽啦。咁之後打第一場決賽係可能你係好強隊，然之後人哋係超渣嘅，之後你就炒人可能20-0咁樣，打到人哋半場就棄權打啦咁樣，打人心靈創傷咁樣。然之後可能第二個就係你旗鼓相當嘅啱個對手，打得好辛苦，之後最尾輸咗。OK， 係啦，即係你其實最尾嗰個你係冇 result 嘅，你係輸咗嘅。但係你可能你帶嚟嗰個係 satisfaction 係反而 long lasting 啲嘅，即係你嗰個決賽旗鼓相當，你最後輸咗，但係你嗰個 achievement， 即係你嗰個冇 achievement， 但係個 achieving 反而個 satisfaction 係 long lasting 啲。即係會唔會其實係有時有啲 achieving 係你唔需要個 achievement 本身都已經係可以構成到一啲滿足嘅咧？我覺得係，即係呢個例子，我覺得當然啦。即係同埋不過我會明有時即係可能即係我好少睇波啊，但我知道有啲例如有啲講法叫3分以待嗰啲啦，即係我唔係即係我咁就當然呢個就目標為本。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係咯，一嚟就有機會好似黃教授咁講，即係有啲情況我哋真係追求個過程咯。即係你贏到啲廢隊都唔夠你輸俾個勁隊有意思有趣咯。咁但係你過咗10年諗翻轉頭嚟，即係你邊多啊就3分以待啦。但係你嗰10年諗翻轉頭，你會覺得嗰場其實好深刻咁樣，我覺得係。同埋我覺得即係可能釣魚例子會再好啲啊，因為有時釣魚我哋即係除非你係嗰啲日本漫畫，我要釣到條咩勁咩魚王嗰啲，即係唔係咁啊嘛。通常釣魚應該真係唔係咁噶嘛，雖然我冇釣過魚啊。咁但係我估釣魚好啲，因為足球都可能 target oriented 啲，有時可以。咁但係我覺得都係有機會係可以係咁，係。咁所以你先見到咧，即係有啲球員都係咁追求，即係佢追求冠軍，當然好 target oriented 啦，係咪？好 result 為本啦。但係其實佢要嘅嗰個係個成就㗎嘛，有時係，即係要嗰個過程，然後成就佢成個人，佢先幾多冠王，跟住幾勁咁樣。咁我覺得有時都係反映到呢樣嘢，即係佢唔係淨係需要話 achievement 嘅。OK， 係，我哋係最後一個問題，好嘛？OK。仲有 round。我係想問，咁如果本話係咁悲觀，咁佢嘅 ground of being 係咩啊？可唔可以解釋下 ground of being？即係佢存在嘅基礎，存在嘅根基。係冇啊。咁都唔死啊？我覺得呢點咧會有人拗嘅，即係佢最終係想點咁，但係即係佢都講到咁啦，即係佢都講到咁啦，所以佢會講哲學點樣可以推動到，即係嚟啦睇呢啲藝術啦，點樣可以令到我哋 quit life 然後即係唔係 quit life quit will 啊 quit will，OK， 然後令到我哋可以短暫地，但係佢都話冇得救啊，基本上即係都係短暫地脫離呢一個苦難藝術咯。因為呢個有啲麻煩嘅，即係藝術，即係 in general 藝術，除咗戲劇，即係因為藝術佢覺得係一個唔牽涉意志嘅活動，好得意。即係呢點就同佢好繼承康德嘅，咁但係我就唔想喺度講呢點，因為太麻煩啦。簡單嚟講，佢會叫嗰啲活動做 disinterest 嘅一啲活動，冇意志牽涉嘅，咁所以我哋可以短暫脫離，但係都係短暫。咁所以佢係咁悲嘅，即係我只能夠咁答你咯。如果最直接答嘅就係佢係好悲。咁咯，係後面講嘅。可能多2-3條問題。好啊。係啱先咧，突然間諗到個現象啦。咁而家好興講積極躺平啊嘛。咁我喺度諗，咁某程度積極
躺平好似就係苦同樂都冇嘅中間，或者我唔知點解啦，即係講緊佢慾望，你話佢可能好快，即係個社會無論係好快樂或者好消極嘅，其實對佢嚟講都已經係置身事外嘅時候，咁咪好似解唔到叔本華講緊啲嘢，或者係講無論係尼采講緊啲嘢，好似都解釋唔到點解積極躺平呢個現象咯咁啊。OK， 即係佢哋嘅 theory 點樣解釋積極躺平？即係講起呢個積極躺平啦，係幾有趣，因為我都最近有睇，我睇咗呢個 YWCA 女青會應該係，跟住佢最近做咗個訪問中學生，訪問咗990個中學生，跟住就話即係關於躺平，咁然後好正嘅，有好多個都即係你諗下中學生啫喎，佢已經覺得自己躺平咗3年，咁有20%，跟住然後佢哋仲要咧係一個經過覺醒嘅躺平，即係明唔明咩叫經過覺醒？就唔係我係 rational choice 嘅呢個，我諗過度過我先躺平。咁我仲有好搞笑啦，仲有走去問佢哋躺平嘅具體內容啦，即係我唔會追求咩買車買樓啊，我唔會追求一份人哋覺得好 decent 嘅工，我自己中意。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你講嘅呢種躺平咧，其實我覺得幾好喎，即係我覺得幾積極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其實唔係咁差，即係如果躺平嘅意思係咁的話，佢唔係真係完全嗰種我哋以前覺得嘅廢青啊。咁嗰陣時，我覺得好 depends on 你講嘅躺平係咩意思啊？而跟住，我估你話叔本華同埋尼采解釋唔到，我覺得尼采更加解釋唔到嘅。我估你想講嘅應該係，因為尼采又話要挑戰又成，咁然後喂佢都冇挑戰咯，即係我估你話躺平就都唔挑戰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你可以問嘅就係佢呢個 life 係咪一個 good life 咯？即係如果佢可能佢係唔做尼采嗰一套，咁尼采會點講咧？即係與安則為之，你唔做 OK。咁你咪冇一個好嘅人生咯，可能即係或者你嘅人生咪冇成就咯，得㗎咁咯。即係我估佢會反而咁樣答你咯。咁你開唔開心咯？即係可能會咁啦。咁叔本華就可能反而都答到你喎。佢哋咪 quit 緊咯，即係某個醫生咪 quit 緊咯，答咗你咯。咁所以所以我覺得第一個問題就係好 depends on 你講嘅躺平係咩意思。即係如果係幾積極嘅咁，其實冇乜問題。即係我覺得相信在座各位都會覺，我估。好多朋友都覺得今日我哋做一份工係做一份自己中意嘅工，唔需要做一份人哋覺得你好得體、好勁嘅工㗎嘛，係嘛？咁當然有人會想追求啲咁樣嘅嘢，但我相信都多人會覺得唔一定要咁啦。咁我覺得當然係同我哋上一代或者以前嘅想法有啲唔同㗎。咁但係我哋起碼唔會覺得咁 negative 嘅，所以未必好有問題。我覺得，即係如果用今日佢嘅講法，咁所以我就話好 depends on 呢個躺平係咩意思。即係如果唔係真係嗰種我咩都唔做啦，你吹啊咁樣，即係唔係呢種可能都未必咁差。咁但係我就話，就算係咁，我覺得佢哋套嘢都某個人答到你㗎。即係要麼即係其實睇你 match 唔 match 啊嘛，唔 match 咪鬧你咯 ，match 咪得一中咁咯，即係咁咯。咁我覺得所以佢都答到你其實，即係你可以咁揀，即係佢唔會話你一定要咁做咁，係咯，可以咁，即係可以咁講。做咩提問？前面嘅朋友先係 last one。哦，好。即係啱啱你提到佛家啦，咁佢嘅目的就係離苦得樂啦。咁我想問，但係我喺離苦得樂，我追求緊嘅過程嗰時都係一種慾望嚟嘅喎，即係即使我未追求到之前，我都係受緊呢個慾望嘅困擾嘅喎，即係所以認識到佢佛學嘅智慧咁樣。所以佛學係有答你嘅，即係點解咧？就係因為 classical 對於佛學嘅問題咯。咁當然我一定唔係一個佛學專家，但我只能夠答你。例如佢都會講，即係佢話空，即係我哋例如話呢個四大皆空，色即是空，空好緊要啦，對空中嚟講。跟住佢都話空咧，要空，即係。你明唔明嘅意思啊？即係如果你好，我用最人話咁講就係你好執着地唔執着都係執着，所以唔執着叫真係唔執着。咁跟住你個問題就會問咁點樣做到唔執着？咁所以咧就會有唔同嘅流派咧，我覺得就有喺呢方面嘅回應。例如啦，所以咧，例如最經典嘅禪宗啦，禪宗所以好得意咧就係例如佢會你走去問佢佛法，跟住佢會做咩咧？升你一巴，係啦，跟住或者同你講啲九唔搭八嘅嘢。
我會覺得一旦你問嘅時候咧，你用語言啦，你會滲透到語言啦，你好想追求一個答案啦，其實反而遠離佛法好，你反而最遠離佛法。所以你一問個問題你就出咗事，所以反而但係佢冚你一下咧，如果你叮一聲諗到咧，你嗰下就原來唔問得嘅喎，你反而領略到佛法。咁所以我覺得佢就有好多呢啲咁樣嘅 trick 咯。咁有啲之後有啲哲學家就會用一啲叫 speech act theory 去解釋呢一啲叫做呢啲叫公案咯，啱啱禪宗公案。咁就會解釋其實佢呢一個古仔咧，其實佢係想透過語言反而帶出一啲effect 啦，你可以話。咁然後令到我哋最終真係可以解脫啊，唔執着啊。咁但係佢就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做呢樣嘢咯。咁甚至係最簡單啦 meditation， 即係 meditation 可以令到我哋靜啲，跟住有個心 peaceful 啲，我哋唔會咁多嘅 distraction， 好多唔同嘅 thoughts 啊 pop 出嚟，咁樣咁佢你個人平靜啲，可能會易啲傾向咧，冇咁執着某啲嘢。咁所以係即係起碼對佛家嚟講，佢覺得做到嘅。咁當然係一個好吊詭嘅嘢。咁但係其實呢啲佛家或者道家就身經百戰啊，即係對於呢啲嘢，即係佢哋就成日處理呢啲咁嘅問題。咁所以係有豐富嘅資源去回答，我覺得係啊。所以我從來唔敢同白水講佛學，因為驚佢幾時點驚佢用一啲意想不到嘅方法點頭我咁樣。OK 好，咁今日好感謝白水今日非常之積極嘅冷消極，消極又積極。咁今日嘅 talk 大概到呢個為止，咁我哋下個禮拜五咧亦都有我哋中節月第3場嘅，咁就係由呢一個Roger 大師兄咁今日啱有同學喺度講躺平啊，咁其實都係好好嘅一個引子啦，就係因為我哋如果講中國歷史入邊躺平最好嘅一個思想家就係莊子啊，咁莊子佢成日之後就係教大家點解要躺平躺平有咩好咁逍遙下個禮拜五咁就係呢個大師兄 Roger 咁就會用一個英美分析哲學嘅角度咁就去講呢個莊子嘅人生觀嘅希望當時有再見到大家，多謝各位極度推介 Roger 嘅呢個 talk 啊，佢會講得出色過好多，所以我極度建議大家讀，極度建議大家報。